喂，大家好，歡迎收睇10月17號星期五晚嘅港漫慢慢傾。係我哋嘅節目主持人 K 龍軍總司令 K 隻秋黃米俊，唔係大保障咩？唔係我哋呢啲唔係咁容易對號入座嘅。嗱，雖然龍哥喺你心目中係最完美嘅男人，係冇衝突嘅喎，唔等於我係大寶太監嘅喎，係嘛？但係嗰句對白係喺大寶嗰個階段。我明咁嗱，咁我都可以有心目中最完美嘅男人，亦都可以有心目中最完美嘅女人噶嘛。係你都可以問我心目中最完美嘅女人係邊個噶嘛？係咪先？我都有個答案俾到你噶嘛。係咪？咁你可以有可以冇噶嘛？咁我有唔代表我係太大寶啊嘛？係咪先？係嘛？係冇職期書，唔係有職司令唔使的士回家。的士嗰樣嘢咧。就同有冇書係冇乜關係嘅，就視乎我哋點樣演繹跟住嗰一節會唔會會有 OT 嘅啫咁樣。如果有 OT，多數都要係烽煙。我阿車人一間唔係話咩？佢你話啲佢喎，唔係啊！佢話星期五再玩過，佢自己講嘅。佢個群組度係啊。犧牲未先？哦，咁樣嚇。咁啊，我未入到畫面。係得進你 delete 咗佢，我已經 delete 咗一次㗎啦。再唔係全部熄咗先再開。有陣時會係咁樣㗎。喂，hello，大家好，大家好。係啊，咁樣嚇。咁就今個禮拜係有職期書嘅。係啦，雖然金龍就未嚟到，不過大聖未來終於到咗啦。係啦。咁我哋會唔會回顧埋金龍47、48金龍48期嘅下集啊？我哋會唔會回顧埋？都可以嘅。咁反正金龍都未出，咁理論上蓋棺定論啊，包埋生養死葬啊，家族射禮，其實可以好多嘢講嘅。係。而當然啦，其實呢本《大聖未來》真係唔好意思啊，唔係我要代抗事唔好意思，因為今期抗事竟然已經預早咗40年講咗《大聖未來》嘅問題出嚟。講咗佢入邊嘅症結喺度。係啦，估唔到復刻李小龍真係較啱大聖未來出版呢一期出咗呢個專欄。係啊，呢個嗱絕情霹靂嗱，記住呢一期啊嚇。咁啊個精華就喺嗰個專欄嗰度啦。即係計埋都冇咁啱。復刻你都知啦，即係好難預計到邊個禮拜知道邊一期會有個專欄提到啲內容嘅，都唔知黃生係咪記得李小龍當時一期出到呢個專欄講到嗰啲嘢，所以特登教啱今個禮拜出大聖未來。應該冇咁勁嘅，冇咁勁，放心，絕對係唔會有咁精密嘅。但係個巧合程度真係啱啱好中。唔係咯，其實好多係有時都係咁咩有陣時咩嗰個叫做咩啊中華英雄有陣時啲專欄啊入邊就咁啱。夾翻今期啲嘢啊，今個禮拜啲新書啊咁樣，其實係有嘅喎。咁當然啦，去到大聖未來咧，會同大家分析下幾個症結所在嘅。除咗李小龍之外咧，咁我哋都有少少嘅分析啊、數據同大家研究下嘅。係啦，咁我都有啲睇法嘅咁樣。係啦，咁樣。好。咁但係咁我哋就因為今日應該都會幾緊湊，咁我哋就快少少啦咁樣。但係神兵玄奇先。係啦，咁就但係呢一期有啲特別嘅，係因為今期主要嘅內容都係 focus 琥珀同琥珀刀術，而同一樣即係同一個期數咧嘅特別版係送咩啊？5.5寸琥珀。係冇錯，佢應翻景嘅呢個係。係啊，佢計得好準嘅，所以呢期咧其實特別有效果。同埋佢開頭出24期出4寸咧，啲鑄造技術都係未成熟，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出5.5寸個精細程度嗰個就靚好多，靚過4寸好多啊！使唔使連 WiFi 啊？係咪連？我冇連 WiFi 啊！我冇連 WiFi 啊！俾阿 Alex 幫你連 WiFi。唔係或者唔係可能個冇 data，你俾我。得唔緊要，我有另外一個電話。你俾埋我買啦。好咁嗱，咁我噏住神兵玄奇先啦。咁啊，照舊佢都係一開始有幾版啲回憶啊、前設啊，咁呢個我就唔多講啦咁樣。咁主要都係阿嚴神，搞掂。主要都係阿嚴神咧，就喺個唔知上天下地嘅空間入邊，即係不斷咁樣揾出路，但係揾唔到啦咁樣。但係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嘅時候咧，突然間把刀就好似通靈咁樣帶佢去一個地方啦咁樣。咁啊帶到好帶下就去咗呢個叫做蚩尤秘笏嘅地方，係啦。咁啊因為畫圓輪嘅問題咧，就係
牛郎一去到嗰、個熔岩瀑布咁嘅嘢喺度啦，咁啊咁啱咧，阿炎神就會係衝出嚟啦。其實如果加多少少描述，即係譬如可能牛郎身負琥珀刀術咧，同琥珀有個特殊嘅感應。咁琥珀因為感應到琥珀刀術，而琥珀刀術嗰個人又感應到琥珀，所以兩條友自動咧就好似好似GPS 磁石咁樣，係啦陰陽黐埋一齊黐埋，咁樣會好啲，冇錯。咁而家就純粹係咁乜得咁巧，你去廁所，我又去廁所咁一齊咯。係啦，但係嗰個地方正常係100年都唔會有人經過嘅。但係嗰日就開始多人。係啦，啲人就全部冚唪唥入晒落去。咁炎神一開波咧，就係俾牛郎就即係震退啦咁樣。咁啊即係再打埋嘅時候咧，兩招之間咧就令到琥珀脱手啦咁樣。咁好快就牛郎就琥珀同埋神龍尺係兩者兼得。咁我心諗咦咁快收檔嘅咁樣。咁但係正常咧。玉帝啲書咧，今期佢威咧，下期就佢撲街嘅咁樣。咁我都係其實睇翻正常炎神，喂冇理由咁快收檔嘅。佢仲有咩九天神王決啊嘛，嗰陣時叫做不死鳥神。不死鳥神功，九天神王決係神兵3嘅。咁啊，不死鳥神功有好多招噶嘛，咁樣。今期都係用到白虎剝皮啫嘛，但係白虎唔係最後4式啊嘛，最後4式係零咩？白虎剝皮係頭4式啫嘛，好似。係啊，跟住靈龜破殼。咩麒麟分屍、青龍脱碎角，然後先係鳳王者無敵啊嘛！係，即係話而家頂盡都係去到熱身賽嘅啫，咁真正最勁嗰幾招都未出。係啦，咁啊下期會打得勁啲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咧神兵玄奇嗰個推進咧係即係有比較啦。我比較咗呢個今期嘅大聖未來咧，以前嘅神兵嘅推進啲節奏咧，其實真係快好多嘅，即係有比較。你比較翻以前啲書。其實就點樣交代個故事啊，有推進啊咁樣。咁啊大聖未來嗰度我轉頭遲啲先講啦。咁係啊，因為我哋有實際數據數出嚟俾大家，大家分析下就知。係啊，咁啊火鳳凰嗰邊就好快就落降啦咁樣。咁啊落降嗰度佢就我都有諗，咦咁金蠶股咁快就落去啊文天度咁快中咗咁樣。咁但係咁啱啊文天就係攞嚟左手就力6臂咁啊，令到嗰隻金蠶就化撚咗啦。咁啊，另外用第二個方法就係用個直接啲嘅咁樣，就係咩直接啲嘅方法咧？就係用內力啦，咁樣就坤文天啊神真。係啦，要幫手一齊用內力逼啲毒出嚟啊咁樣。咁但係真係幫到阿神真逼咗毒出嚟嘅，但係喺呢個空虛嘅情況之下咧，就真係即係個金蠶股今次就入晒啦。係，因為佢係要借文天輸送力量出去，咁形成一個通道咁上下。當佢回收內力嘅，自然回收翻去。係啦。咁啊，好快咁過咗之後咧，咁啊呢個火鳳凰就要翻去搏嘢。係啦，翻去搏嘢啦。呢個我就係大家最緊要嗰樣嘢啦。咁啊嗱，文天嗰度我就快少少啦。唔係因為冇乜文天嗰段咧就冇乜吸引力嘅，即係對於俊仔嚟講。係啊，咁啊即係其實都搞咗好耐啦，係咪先？點解會話搞得耐咧？要將阿神僧由呢個一個叫做主廳搬落去一個叫做洞窟入邊，都嘥晒時間啦。如果我係神算子嘅話咧。我會由一撮擎天子你咪等到變翻6點半咯。喂，屌你老味得未啊，大佬？擎乾水，搽晒蜜糖，乾埋添，而家黐粒粒啦，點搞咧？啊，係咁呢個就冇辦法，始終一族之主多嘢搞。咁難聽啲講句啦，即係如果係現代咧，又可能間唔中又要簽下合約啊，簽下文件咁樣。你可能磨到2、3點咧都唔知得未。不過咧。佢臨尾都知道食物中毒嘅，係因為之前一早批佢有個火劫嘅，但係點知佢屌完之後先發覺你個名叫咩話？火鳳凰撲街啦，就越大咗嘅。係啊，但係喺呢段時間咧，阿神算子咧係沉澱咗嘅，開頭都抗拒嘅，但係其實唔使諗咁多嘢啦，即係男人即係既來之則安之，非來猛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啊嘛嗱，其實神算子係諗通咗嘅，係咪先？哇，有個咁乸正嘅飛埋嚟。係咪先？即係最重要美女廚房同東方紅雖然青梅竹馬嘅，但係你見到阿東方紅同神算子嗰個溝通咧，純粹都係溝同通嘅啫。但係阿火鳳凰即係喺個業務上啊嗰啲專業知識咧，同阿卓不凡可以溝通到嘅，即係你可以玄學嗰度又可以切下搓下。係啊，咁即係你好似同個
老婆或者條女一樣啫。咁條女同你除咗一堆嘢之外，原來乜嘢都冇溝通嘅，即係溝通唔到嘅。但係你平時都可以溝通，即係譬如 set partner 咯係啦。 ，SP 咯，即係阿東方紅同阿陳算子即係 SP 嘅關係啫。但係火鳳凰可以同你分享到一啲嘢，而呢啲嘢你同阿東方紅講，佢至多都係好崇拜你，但係佢唔知你講乜㗎嘛。係咩八卦五行之類，東方係四條鐵咩？就算神算主，即係可能佢覺得好崇拜，哇你好勁，但係佢都唔知你勁喺邊度，係淨係知你好勁咯。但係火鳳凰就唔係，果然有翻兩度，咁我又耍翻兩度，卓不凡，你都有翻兩度，咁我哋繼續切磋啦。咁應該係 happy 啲嘅，叫做靈肉一致啊話。冇錯。咁啊，阿神算子話：哎呀，比試3場使唔使咁樣？跟住阿神鳳凰話：吓，你都阿叔，你可唔可以一晚嚟3次啊？咁樣咁50歲都得嘅。2次啦，3次係真係窄啲嘅嚇。你當後生都係冇問題啦，即係20零30歲。唔係咁，阿火鳳凰呢落股嘅話唔定有啲咩一柱擎天降啊、金槍不倒降啊之類嘅。唔得咪落藥咯，有冇問題都冇問題㗎。啊，得喎，真係即係落呢個股得喎，即係我解股啦，咁你先至可以變翻6點半。但係其實唔得嘅，全部都係12點咁樣。但係其實本身股同降頭好似兩樣嘢嚟嘅。不過誒，算啦，嗰個冇乜所謂嘅，即係話可以話降頭後尾傳到去南洋嗰啲咯。係不過如果正式分好似南股洋10大邪術啊，誒變咗撚樣啊嘛，係嘛？誰咁講啊嘛？係嘛？今日其實係火鳳凰創出嚟一撻撻咁啊變咗撚樣啊嘛。唔係咁當然啦。呢個世界上咧係有樣嘢叫做蝴蝶效應。當阿卓不凡舐嘢嘅時候，咁隔離啲人都自然會舐嘢。係啦，咁有理由相信點解東方臉早唔嚟遲唔嚟，係等火鳳凰同卓不凡都咗先咧？因為本身卓不凡有火劫，即係佢嗰陣時係當黑嘅。唔係，同埋仲有一樣嘢，阻人搏嘢死咗俾人燒春袋噶嘛，你唔知？唔係賭俠大戰拉斯維加係，斯啊嘛但係卓不凡嗰隊唔關事㗎。唔係，就係等佢搏完嘢之後，阿東方臉先嚟啊嘛。如果等阿做咗神算子搏下嘢嘅時候，東方臉嚟咗，阻撚住神算子搏嘢，佢死咗咪俾人燒春袋咯。唔係，我反而會解讀，因為阿卓不凡係黑當黑嘅緣故，咁同佢嘟完之後，佢啲黑氣咧傳俾火鳳凰，所以火鳳凰嘅黑氣影響佢個族咧就俾人大屠殺啦。哦，都得啊，係因果關都可以係嚟嘅都可以。係啊，所以因為呢一單嘢其實苗族係死傷慘重噶嘛。真係唔知點解咁啱得咁巧咯。佢好似俾人打走咗，跟住等阿火鳳凰走咗之後，佢翻嚟滅族啊嘛。係啊，跟住阿古光入線啊嘛嗰陣時，係啊，出咩地神兵至尊。係咁但係好老實啦，大家見到個鋪排下期書名叫咩啊？咩啊？鳳凰。咁個角色又叫火鳳凰。咁其實大家唔使問阿貴都知道，火鳳凰就係鳳凰嘅兵主。係，你當時係啦，實估到㗎啦，係咪先？同埋已經現有嘅角色有天神兵嘅，大家唔需要估佢係兵主。好啦，冇神兵嘅咧，又同鳳凰又未必有武功路數嘅配合，即係話最有可能一定係火鳳凰啦。無論喺名啦或者係身份地位，只有佢係最有可能係鳳凰兵主。所以呢一樣係一啲懸念都冇嘅。係啊，就係睇下火鳳凰手持呢個火鳳凰揸鳳凰會有啲咩演繹出嚟嘅啫。同埋繼虎拍刀術之後啦，其實之前有世雲誅仙棍法、虎拍刀術，咁太虛都有風雷雨電嗰4招啦。咁爭在而家天精未知道，因為未正式出，神龍尺冇呢啲招式配合。係，但係鳳凰作為天神兵，應該都會有招式配合嘅。當時就睇下佢點樣舞咯。係。咁總體嚟講，其實佢後續嘅都叫演繹得幾好嘅。好，跟住復刻李小龍絕情霹靂，有幾絕情啊？要去到絕情境界先出得到嘅。不過而家金魔鬼亦未絕到情，因為條契家婆未死，佢好難絕情嘅。係。好，咁上期就交代翻啦。阿李小龍同金魔鬼聯手打阿親生仔，咁知道唔夠打，所以李小龍即刻嗱聲噏。阿金魔鬼好想得到嘅天魔功後4式口訣，咁金魔鬼一聽到之後即刻喺度鑽研啦。咁啊太陽教主嘅親生仔當然唔會俾佢得閒，所以嗱一聲上去。咁李小龍負責咧做一個拖延戰術，即係比達角色。
係啦。咁但係呢一度亦都花時間咧介紹下九天玄功咧，一共分開9關，每一關都包含咗幾節練功過程，包括1至2歲開始練嘅娃娃功，係啦，即係要因為你咁如果過咗娃娃年紀就真係唔練得咯喎。係啊，因為要由細練到大嘅。係。第2關就軟骨功，咁啊要3至4歲練。第3關就騰躍功，即係輕功嘅啫啦，5至6歲。跟住第4關跑遠功，係啦，咁啊要跑上山，即係負磅嗰只，咁啊7至8歲。然後就打水功，係啦，9至10歲。跟住爪子功，11至12歲。然後合手功13至14歲，練嘅掌法。15歲就大力功，係啦，15至16歲。到第9關就17歲開始練，練到你120歲都得嘅，叫吐納功。嗱，當時咧即係真實武打技擊咧，佢真係會話俾你聽，練功係要時間嘅。係。調翻轉，如果金柱龍虎門啊刀刺3年唔使已經變成絕世高手咧，呢簡直即係不可能嘅事嚟嘅。但係佢有個問題喎，如果佢 over 咗嗰個歲數都未練成，咁咪點搞咧？咁冇計㗎啦，你練即係我資質唔夠，你其他我得 OK。係啊，因為呢個係佢老豆可以傳授俾佢嘅，咁佢阿爺啊可能又如此類推啦。理論上即係武功係一代傳一代㗎嘛，咁佢上一輩諗住教你嘅，趁你小朋友就開始幫你練咯。係，但係起碼呢一代係循序漸進教俾大家聽咩叫就真實武打技擊嘅。係啦，如果 USB 全功啊嗰啲咩全功咧，咁灌頂咯，阿黃生最興㗎啦。咁又唔可以咁講嘅，以前武俠小説好多都灌頂嘅，係啊，神州奇俠阿蕭秋水，阿銀平鐵 K 係嘛，跟住後尾啊咩張殘咩殘金碎玉啊，東一劍西一劍，哇一個古仔之內有8大高手全功俾佢，有少林嘅長老，有武當嘅長老，有權力幫嘅2個護法，再加埋阿朱大天王2個元老，咁咪好撚勁咯。係啊。仲要之前食咗好似食咗3粒無極仙丹，係，跟住後尾又攞埋忘情天書，係當世4大高手，3大高手嚟應該係嗰陣時最勁咁滯咯喎。佢可以同阿燕狂徒啊、朱大天王、李尋章一較高下嘅。係。不過當然燕狂徒當時得5成功力嘅啫，打贏過5成功力嘅都唔代表咩嘅。好咁啊，李小龍同阿親生仔打就暫時 hold 住先啦。咁外圍咧都繼續打緊嘅。咁基於阿赤堂係最水嗰個，面對最勁嗰個佛羅薩，咁唔使問阿貴一定唔夠打嘅。咁啊，所以用咗1頁2頁幾頁之後咧，咁已經打到趴樣度啦。而另一邊阿深山虎一個打2個，所以相當唔得閒。最得閒嗰個咧就沙膽仔。咁啊對嗰個法決，咁啊用嗰碌矮瓜勾到人哋。都幾慘下，咁拗完一輪之後，佛羅薩就出嚟照咗，因為佢得閒，赤螳螂趴咗喺度啊嘛，咁佢得閒就出嚟接力。咁理論上咧，佛羅薩係2師兄勁過金劍銀刀咧，阿沙膽一定唔夠打。不過沙膽仔呢啲角色就唔係攞嚟打嘅，出古惑嘅啫。咁佢俾佛羅薩拗咗一輪之後咧，腰酸骨痛，咁嗱嗱聲都知道，唔夠打，所以就諗辦法挾持人質。咁咁啱阿法龍咧，之前就俾人打咗一身，而家就運功打坐緊，所以你阿沙膽仔就一個鯉魚翻身轉到去法龍後面，而係挾持人質，逼阿佛羅薩就範。咁樣佛羅薩其實冇乜所謂嘅，佢條僆嚟嘅啫。不過隔離佢有2、3條僆望住佢，佢又唔好意思當住嗰啲3條僆面前懟冧佢，殺人滅口。因為如果當住嗰3條僆面前唔顧呢條僆嘅死活，而佢哋4個係孖寶兄弟嘅話咧，咁難保佢哋3個之後會屌柒我噶嘛。所以佛羅薩諗完就算啦。好，而呢度咁啊，本身佛羅薩見到沙膽仔挾持人質都唔緊要嘅，但係佛羅薩本身都拗到赤螳暈咗喺度啊嘛。咁理論上咧，其實就可以有法搞嘅。但係沙膽仔之前俾佢拗咗一身咧，都腰酸骨痛，同埋有啲金星4無，所以挾持途中咧就體力不支暈咗。好彩深山虎及時過嚟咧，就頂住先，係啊，接力幫佢挾持人質，係就叫阿沙膽仔拖住赤螳螂走先。喂，咁深山虎其實好唔好抽嘅啫？好抽㗎，但係我見佢好似成日就係被抽嗰個，同埋佢而家一個打2個喎，變咗係嗰啲叫做配角色咁樣咯。唔係佢本身配角嘅，因為有李小龍，李小龍勁㗎啦。咁沙膽仔又中意衝鋒陷陣打先鋒同埋攞威攞彩。咁攞完威攞完彩之後，阿深山虎冇威冇得威咯。
但係其實佢武功唔差嘅。係同埋冇乜發揮，我覺得佢。邊城佢係要墮，即係佢個角色係要墮後啲先。其實石志豪咪嗰啲位咯。大石志豪冇佢咁靚仔啊嘛，同埋嗰陣時佢用七成功去打石志豪啊嘛。係係啊，咁石志豪應該係低佢一班嘅。而沙朗咧本身嗰陣時5成功力俾佢打，不過因為有無色無相神功咧，令到佢升咗呢。係係。咁三番雖然係勤練武功，但係佢唔係啲貫弓式嘅話咧，佢嗰個幅度通常係逐步上咯。而阿赤唐龍沙膽仔走佬嘅時候，咁本身佛羅薩都有個僆咧跟住佢哋慢慢行嘅，咁啊睇下佢跟唔跟得到啦。而調翻轉深山虎挾持人質挾持到咁上下咧，就放低人質，然後走佬，佛羅薩追殺。但咁啱得咁巧又遇到個靚女，係啦。咁啊，同阿深山虎幾乎撞到正，咁啊都唔知係好彩唔好彩。如果好彩嘅話，應該上面揸個波嘅。不過唔好彩就係未撞到正之前就大家耷咗，停低咗。如果唔係就可以 happy 下。不過條女擺到明就有少少育兒 feel 啦，咁應該都係奇遇角色嚟嘅。咁我仲要你話係被強姦角色添。李小龍應該都多呢啲角色嘅。係你諗下不過我講而家暫時未知之數嘅。總之呢條女就幫阿深山虎老點咗佛羅薩，就諗住點咗佢另一邊。但係點完一輪之後，佛羅薩翻轉頭又屌柒嗰個小姑娘，咁然後小姑娘就俾佛羅薩挾持咗。咁深山虎理論上就一定會出嚟救佢嘅，所以下期應該都係佢蒲頭同佛羅薩睇下點交鋒，跟住帶出呢條女嘅背後嘅角色關係。因為大家知道啦，李小龍嗰啲奇遇係好唔係嗰啲畫員係好多高嘅，99%嘅。總喺呢個位出嚟嘅咧，一定係有啲嘢。佢背後一定係有個故事，或者係佢師傅啊、佢老豆啊、佢阿爺啊、佢太爺啊，如此類推。係啦，條線一定會掕到嘅。但會唔會掕翻九紋龍嗰次嗰個阿伯咧？你知唔知㗎？我唔知啊。哦，咁啊好快就知，下個禮拜就知啦。咁同埋之前咪講個太陽武要俾人揼咗一錘，搞到佢武功大打折扣嘅。係。咁理論上而家講太陽教嘅古仔，咁武妖係重要角色，咁打完佢一錘嘅一定係重要角色，所以一定會喺呢條線咧有發揮嘅。咁幾時入就唔知，但係一定係呢個時間。係啦，所以大家應該差唔多，應該就係你呢個位。會唔會係呢條女個阿伯啊、個叔啊、太爺啊嗰啲之類咯？好啦，咁。好彩李小龍做拖延戰術咧，都拖得下。咁啊，好快金魔鬼已經領悟得絕情霹靂嘅7788。咁但係領悟得7788嘅時候，阿親生仔又要加重個攻擊，咁令到李小龍終於都賴咗嘢啦，俾獨孤劍法破腿法第3式洞天擊劍一嘢篤中咗李小龍隻腳，而篤完隻腳之後，跟住再一掌打落背脊，但咁啱得咁巧。金魔鬼終於上面嘅燈膽着晒啦，之前着咗7788啫，未着晒嘅。佢撈緊喎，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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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叮，係啦。跟住金魔鬼領悟完之後，啱啱佢親生仔一掌打到嚟，咁啊兩個準備硬碰啦。究竟一招可以決勝負，絕情霹靂可唔可以順利擊到九天玄功咧？嗱，大家唔需要擔心，係一定擊唔到嘅。不過其實我覺得不如其實安排阿金魔鬼親手懟冧自己個仔仲撚過癮啦，其實。唔係因為佢要觸發到咧後尾李小龍沙朗同金魔鬼嘅恩怨，係即係決裂，係啊，所以一定要對家嘅人打死佢，咁你金魔鬼先有條件去同佢哋繼續恩怨情仇噶嘛。係。如果唔係自己打瓜咗自己嘅仔，咁之前你同李小龍揸扒，咁繼續都係揸扒啫。好，係啦，咁當然啦，今期最重要嘅並唔係絕情霹靂，而係後邊阿賢哥嘅專欄34頁嘅畫壇回憶錄。咁當時就交代翻好多年之前，大概係50幾年前啦。咁啊有幾個8幾定7幾啊？呢本書應該呢本書應該83、84年。83年即係42年前。2年前，但係佢係再回憶翻當年。再回憶前啲嘅，係啊，因為呢個係回憶，即係呢一本40幾年前係回憶小流氓出之前嘅。咁啊有啦。係啦，咁小流氓1969年出嘅。好，咁啊呢一度就講，當年呢班即係上官家族啊，有個叫黃寶啊，同阿黃玉郎喺希頓嗰度飲緊咖啡。希頓即係沙田係咪？應該唔係，佢哋好少去咁遠嘅，因為佢多數應該都係香港區嗰邊嘅。係啦，咁啊跟住就講，阿黃玉郎話：
等我整本正嘅出嚟搶翻啲讀者先，係啦。跟住後尾就憑佢哋嗰個對話之後，阿黃玉郎就翻去死諗爛諗，終於諗到小流氓呢個名。咁中間嗰幾格咧，其實就唔重要嘅，最重要係黃玉郎集中功力向呢本小流氓進攻。呢行有個好奇怪嘅現象，我好似講過，一有心機咧，銷數即刻見功嘅。咁然後阿黃玉郎見到小流氓開始有錢賺，更加有心機啦。喺小流氓裏加插好多新鮮玩意，譬如填字遊戲、自己嘅自傳，種類多多。當年只係售價2角，即係2毫子裝書，因為佢後尾慢慢轉咗6毫子裝嘅，係大本啲。好啦，佢嘅內容就非常之豐富，差唔多拍得住其他6毫子裝嘅書籍。後來大家再坐埋，曾經有條友問過黃玉郎：你點解咁有把握會搶到讀者咧？好，跟住呢個你演人我演咗啊！你嚟啊！你嚟。好啊，唔緊要。好咁啊，黃玉郎又話：嗱，呢樣嘢 very easy 嘅啫。呢行嘅嘢，啲讀者睇得多就咩啊？厭。假如再唔創新，遲早啲讀者會走清光嘅。就算我搶唔到啲讀者，讀者都自然會放棄你。咁大家諗落都係道理嘅，每個作者始終都會有江郎才盡嘅一日。嗱，唔好大家唔好對號入座啊！但係呢一句真係喺李小龍復刻嗰度講嘅，係啦。只有不停去創新路線同將畫技提高，先可以保持原來嘅地位。好啦，咁大家揣摩下李小龍嘅專欄係咩意思啦？真係其實好硬嘅呢下，真係咁啱又有咁嘅專欄出翻嚟。最慘係咁啱今期復刻李小龍今個禮拜出，而同一個禮拜出咗咩啊？出咗呢個小流大聖未來，大聖未來，真係好硬喎！真係。係啊，啲時間真係撞到嗒冚啪啪聲喎。係咯，即係我哋都唔使講之前啲專欄出嚟啦，即期嘅復刻專欄即刻就可以話俾你聽呢本嘢有咩問題。我尋日即係買完書我睇嘅時候，心諗哇！呢個前瞻真係中到應一應咯，仆仲要今日創刊，唉，真係好咁啊！醉拳啦，咁上個禮拜講到羅茲威啊，唔係有隻不明飛行物體出嚟接走咗阿仙兒。咁啊，理論上西魔就唔顧阿仙兒嘅，不過要顧個勢，所以要追上去。但係同一時間嗰2個性感嘅月姬咧，就要同佢打交，咁要阻截西魔。咁理論上西魔係中原4仙之一咧，應該就 check 佢哋就冇問題嘅。而佢哋2個月姬都知道大家唔同班嘅緣故啦，所以嗱聲就要出絕招。出冷月灣都第一式風沙蔽日，咁西魔都幾乎都唔係幾乎係舐咗少少嘢嘅，不過皮外傷唔緊要啦，搽啲紅藥水應該 OK 嘅。係，咁然後就破咗風沙蔽日，而基於冷月灣都係起碼要2個人先可以用得到嘅，咁一個唔得閒，另一個用唔到，所以只可以以守為攻。而同一時間俾阿西魔一嘢打中嗰個，雖然死唔去，但係點知俾人執死雞。俾阿狂姨啊！係啦，冇錯，狂姨係上期飲咗嘢慶合合，咁有條女攤咗喺度，咁當然要執死雞啦，係咪？嗰啲叫咩？執屍係啦，所以嗰個月姬就慘受狂姨摧殘。不過呢個摧殘咗嘅，摧殘緊，係啦，進行中嘅，入咗噶啦，係啦，不過有報應嘅，仲要今期已經有。好，啱啊，應該係咁。咁另一個月姬唔知道佢，不過其實我有樣嘢突然間諗起問嘅，喂。譬如食撚咗春藥，喂，一定要同人搞嘢先可以即係化解到咁咯。咁我自己打飛機唔得咩？我打飛機就出嘢啫。唔知啊，因為有啲係要特定要陰陽調喎，要吸陰精落體內嘅。不過 anyway 咁啦，呢一刻阿月姬俾孤軍作戰嘅月姬都唔知係佢好彩定唔好彩。唔好彩咯，好彩都俾人揼緊，真係慘。都唔知邊個好彩啦。係咯。好咁啊，一個唔夠打就多行要靠客，就叫阿西魔唔好喐手喐腳。如果你有咩如果你搞到我有咩身有咩損手爛腳嘅話咧，你個仔你個孫就會變白痴。咁然後搭朵嗱，如果你想要翻個女人，就去哈密，唔知係咪哈密掛嗰邊啊，黑風山揾嗰個風士啦。咁最重要係嗱，我靠山係月後，有咩唔滿意揾佢啦，唔好揾我。
咁啊西摩見到都打我突嘅，而最重要係佢借水遁，而西摩就唔識游水，即係話追唔到，所以就嗱聲走翻去揾阿狂姨，因為本身狂姨係負責睇住仙兒嘅，但係當西摩翻到嚟嘅時候，仙兒就走甩咗，當然要問責啦，所以兜頭就攞啲水咧潑咗阿狂姨，咁狂姨當堂就變咗6點啦。6點係咧，見到西摩個樣咁嬲緊，當堂撥唔起啦，係嘛？哦係縮咗，係啦，咁阿西縮陽係嘛叫？縮陽成村。係咁西摩見到狂姨咁慶合啊，尤其是佢同西摩都熟，唔係同阿狂姨都熟，當然知道狂姨咧都係嗰啲卑鄙無恥下流賤格嘅，所以心裏有數。然之後佢又盤阿狂姨，嗱仙兒點解會走得甩先？咁狂姨當然係推裝啦，嗱就係呢兩條八婆咯，搞到仙兒走得甩。但係西摩唔係傻嘅，佢上期屌你老味，見到你冇着褲啊，大佬，你喺度做緊咩啊？唔係最重要係上期阿西摩見到仙兒走甩嘅時候，嗰兩個月姬都冇蒲頭。係咁時間上冇可能係佢兩個救人噶嘛，所以阿西摩都知道狂姨係鳩噏冇痛苦嘅，咁阿狂姨都知道實俾佢盤得到啲真話出嚟，入唔甩啦，所以都係諗住殺人滅口，免得講多錯多。結果阿西摩一腳咧踢落去，咁啊狂姨就變咗攣弓蝦米跪咗喺地下嗰度，然後西摩就逼供，要嗰個月姬咧交代翻啲前文後理出嚟。咁同一時間西摩就聽到有啲聲喎，嗱呢一個月姬咧就好過龍虎門嗰個網妖，網妖就上期劈低咗叉腰自己走咗去啦。嗱呢個頭先借水嘅月姬原來冇走到啊，趁機會咧趁混亂咧去救翻佢個好姊妹嘅。咁西摩就聽覺就非常出色，聽到有人透襲即跳起，咁啊跪低喺度嗰個狂姨就中咗啦。咁仲要係攔腰中咗係嘛？啊唔係，佢喺下面嗰度掃咗啫。就係割咗條啫。唔係，佢呢度就只係話有啲血啫。跟住佢問：哎呀，好傷啊！醫翻都唔知仲有冇用。係啦，咁報應嚟嘅，係呢個世界真係有報應嘅。記住呢個世界真係有報應㗎，黃生。係嗱，唔係黃有狼啊，肯定有啊，絕對有。睇下幾時嘅啫。又要對號入座啦。係啊，嗱，最重要嗰句有報應嗰個唔係講黃有狼啊。係啊，因為驚大家誤會。大家知邊個啦，係嘛？係啦。咁然後嗰個月姬就同西摩講：嗱，嗰個死鹹濕佬肥豬砌詞呃鳩你嘅啫，條女係自己走出嚟先俾我哋捉住嘅。咁其實西摩心裏有數嘅。嗰上面睇撚晒啦，其實。唔係，因為西摩嚟到仙兒走得甩啊嘛。係。咁嗰條女後尾先落到嚟，一定冇可能係後尾嚟嗰個救到嗰個人噶嘛。好，但係阿狂姨響西摩以後旅程都有啲功用嘅，所以始終都要唔殺留佢條命，係留翻佢條命。咁啊，狂姨心諗趕去哈密就有機會走得甩，所以佢都唔介意就即係同阿西摩繼續行落去先嘅，行到咁上下睇下諗住點樣走嘅啫。但真係唔好出，上期啊黃無忌同佢哎呀外父就響水晶宮走咗出嚟，咁啊快馬加鞭咁追上嚟。咁當狂姨佢哋捉俾嗰個 UFO 截擊咗之後咧，咁佢班人追到上嚟啦。咁西摩相當唔得閒，啱啱打完2個月姬就打黃無忌佢哋。咁黃無忌自此練成9霄真經，再加埋俾7絕魔真，再加埋嗰個少林主持貫通奇經達物咧，應該就 check 硬阿西摩嘅。但西摩就趁住阿黃無忌稍為輕敵之下，就用咗壓傷底嘅絕招心和劍指。咁啊12成功力推動之下，1尺咧就可以破金，2尺可以破石，5尺可以破到，就算金鐘罩都頂唔順。係。咁呢度就係啲危機感啦，因為驕兵下句係咩？必敗必成。驕兵必敗，係啦。所以黃無忌就一個反面教材俾大家。而上期就講到阿赤飛唔好彩俾人捉咗啦，原來呢3條友係血旗3將，咁本身係自己友嚟嘅。係啦，血旗門咁赤飛係血旗少主，咁佢老豆見到個仔唔見咗，當堂就當然要打鑼揾佢啦，就派出呢個血旗3將咧，周圍刮佢。咁啊刮下，聽講赤飛鬼人喺呢度附近蒲頭啦，所以3條茂咧夾個龜頭過嚟，結果捉到正。而最重要佢老豆就要閉關練功，咁啊有啲咩交代佢細佬，即係阿赤飛二叔去處理嘅。咁然後阿赤飛就俾佢攞條鐵鏈唔係
呢度攞條鐵鏈箍住佢之後啦，就夾佢諗住翻去佢血奇門嗰邊嘅，但係行下就有少少意外發生。首先，赤飛夜晚瞓覺就本身唔興攞水嘅，但係血奇三將驚赤飛不嬲古古惑惑，擺到明 I.Q 起碼108啦，而血奇三將應該 I.Q 都係98左右，一定捉佢唔住，所以揾人起見就剝衫剝褲剝晒鞋，就算你俾你走，你都唔走得遠。走對面。係啦，咁赤飛都無可奈何嘅，但係真係咁啱得咁巧，夜媽媽喺個古廟嗰度聽到有人行近過嚟喎。係啦，咁赤飛當堂咧就跑出去諗住揾嗰人借啲衫褲着住先嘅，但係細估唔到，係一走出去就係阿醉蛙。係啦，呢個又係畫言率嚟嘅。咁撚啱就係條女。係啦，仲有係醉蛙。係咯，醉蛙正常掹劍懟鳩你喎，應該。佢嗌完一聲之後，唔係醉蛙嗌啊，赤飛嗌完一聲之後咧，阿醉蛙掹劍啦。哇！咁啊，基於血奇三將係打工嘅啫，咁呢個係太子爺唔受傷得，即刻嗱聲截住佢哋啦。亦都用咗1、2、3、4、5、6、7、8、9、109格去交代咗醉蛙啲前文後理。但係如果金龍以前玉帝揸旗用9頁，係差唔多。咁交代翻啦，阿醉蛙就要想揾阿黃無忌聯手對付練辟邪啊、小劍仙佢哋嘅。咁基於黃無忌就去咗西邊啦，所以阿小醉蛙都一路向西。咁啊向下就咁啱撞到赤飛。咁赤飛頭先講到 I.Q 108嘅緣故啦，當堂諗住借刀殺人，係啦，利用呢個醉蛙咧纏住呢3條友，咁啊趁機會走佬嘅。係。咁但係醉蛙即係大家知道啦，佢脾氣唔好啊嘛，佢就唔係嘈交嘅，係冧友嘅。係。所以又用咗1、2、3、4、5、6、7、8、9、10、11，係啊11格啫，唔係11頁，做瓜咗3件。咁咪節奏咪快咯，即係應該過場嗰啲，即係二打碌嗰啲，係出嚟係攞飯盒嘅嗱臨，即係唔好拖。同埋小醉蛙，佢傷心劍法黐線噶嘛，係咯，係喐啲就冧友嘅，即係你同佢講道理咧係慳啲啦，直接都係一係你跪低求，一係咧就走佬喎。睇佢放唔放過你啦。係啦，咁阿赤飛一見到小醉蛙殺傷力咁勁咧，當堂就呆鳩咗，然後問咩武功。咁小醉蛙當然答到啦，九霄真經。咁基於黃無忌同赤飛曾經出生入死過，雖然劈低咗醉蛙，阿赤飛唔理自己走咗去，係，但都總算曾經係生死之交啦，所以都知道阿黃無忌練嘅九霄真經都冇咁大威力喎。咁梗係啦，黃無忌用掌，佢攞劍啊嘛。係。好，咁好快交代翻，原來大家都係黃無忌嘅 friend，係啦。咁基於 friend 等 friend 都係 friend 嚟嘅啫。咁好快交代咗啲前文後理啦。而阿赤飛要追條女，黃無忌小醉蛙要追阿黃無忌，咁大家都應該都係順路嘅，所以一齊行。咁本身赤飛都唔係好想嘅，因為見到小醉蛙喐啲又冧友，佢都驚有咩行差踏錯嘅。一個唔覺意，佢心情唔靚，懟埋我咪撲街。係啦，咁赤飛諗住唔肯嘅，不過醉蛙咧就堅持要同行。你唔肯就即刻瓜。係啦，你肯就可能冇咁快瓜。但係原來佢唔係貪佢靚仔，純粹要人幫手攞下帶下路，唔係攞下包袱嘅啫。係啊，即係純粹希望揾隻兵嘅啫。即係兵嚟嘅啫。係啦，咁赤飛都心諗黐線嘅，雖然靚就靚啲，不過一喐手就惡嗰啲惡，唔係空餘惡魔，係勁嗰啲惡魔添，真係頂佢唔乜順。但係點知行咗半日咧，又有發現，咁原來血奇門吹雞劈友。咁基於赤飛係咩啊？血奇門嘅，係咁知道血奇門吹雞劈友，當然要吹埋一份啦，所以跟埋過去。而真係呢啲畫言率嚟嘅，原來血奇門吹雞劈友係劈咩？就劈龍王同佢個女。咁好快用咗3頁左右啦，龍王就同阿龍蛙咧失散咗亂兵之中，然後龍蛙就俾一條友一嘢劈甩咗個頭。係邊個劈甩佢啊？佢老豆啊？佢阿叔。係啦。咁赤飛一見到條女俾人劈甩咗個頭，變咗無頭屍咧，當堂就嬲嬲地嘅，即係所以就即刻攞劍就插過去。咁因為嗰個殺人兇手識得赤飛，一見到赤飛又打阿突，結果就一劍懟中咗佢，然後一劏咁連個頭都飛甩埋。嗰個佢阿叔。係啦，咁跟住本身佢就俾個老豆急召揾人拖佢翻去嘅，咁今次唔單止拖佢翻去啦，仲要要殺之而後快，因為你犯嗰個門規就係以下犯上，仲要懟冧自己嘅二叔。
係。咁下期阿赤飛同最威對話都幾有趣嘅，不過總體嚟講啦，好快簡單交代咗，阿龍娃就瓜咗啦，咁唔該安排條新女俾阿赤飛啦，咪就係最蛙咯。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最蛙入線，龍蛙就即刻收檔，好撚殘忍啊！真係。唔係，如果佢哋有啲針線咧，縫埋佢都可以玩到下嘅，係啦。不過冇諗過阿龍娃即係開頭其實出場有冇前後有冇4期啊？差唔多。咁就瓜到盡，真係有啲可惜嘅，同埋冇諗過，不過黃狼醉拳就將冷月公主頂咗個位啊嘛。係，好似係。係啦，咁有網友想我哋講黃狼醉拳嘅，咁稍後啦，睇下揾個時間我哋再處理啦。好。係啦，啊，即係可以刪細少少啦。係唔該。不過好老實，唔該，跟住。黃狼醉拳咧，除咗畫工係出色之外咧，其實故事層面咧，係唔合格嘅。即係如果以幾本醉拳嘅作品，咩新著醉拳啊、黃玉郎醉拳啊、醉拳黃無忌啊，同千納嘅小劍仙咧，黃玉郎醉拳嗰個可觀性係最低嘅，呢個我同意。咁我唔敢話最低嘅，但係一定比唔上天納嘅小劍仙咯。因為其實佢從嗰個叫咩啊？算唔算係叫做重啟啊？嗰個位重啟咧，其實好似時間線上嗰啲唔係好啱噶嘛，好似係。咁我又唔敢話唔係好啱，佢只不過將一嘢跳咗大概醉拳100期咧，邪功鬥九霄嗰個階段。咁一開頭已經係黃無忌決戰連辟邪，小劍仙同黃無忌出生入死劫咗，反目成仇嘅過程又劫咗。總之一開頭已經反目成仇啦。同埋佢最尾嗰條橋，即係穿嗰條主線嗰條橋，我覺得係唔通咯，就係、是、第一輯嗰個白髮老祖，唔係白髮小劍仙，原來就係未來嘅老祖宗穿越翻去古代嘅，咁有兩個小劍仙啊嘛，咁樣。仲要呢條橋其實唔係佢首創，但係我覺得唔 work 咯，同埋係唔通咯。其實喺第一次重睇，即係永仁景東咧，已經出咗老祖宗穿越翻去以前佢後生嘅時候大戰黃無忌等人嘅。係，所以其實呢條橋其實就人哋玩過，已經用過，係啊。同埋又要煞有介事講達賴喇嘛嘅轉世係皇陵，咁達賴喇嘛係壞人，咁點解佢轉世係好人咧？唔知啊。仲有其實同埋佢咁快就已經 call 皇陵嗰啲個背後靈出嚟啊，好撚奇怪啊！唯一即係我真係諗唔通點解，我其實最屌係屌咩？喂！你個靈魂轉世就等於你個手機換咗張 SIM 卡，就算你換咗部新啲嘅手機同老啲嘅手機咧，個 SIM 卡個內容一樣噶嘛。咁你冇可能達賴喇嘛係壞人，然後轉世阿黃陵係好人嚟嘅喎。真係唔佢哋跟識唔識咩叫輪迴轉世？其實應該佢真係唔識咯。咪又即係可能佢諗住爆上世係壞人，今世係好人，但係你連基本邏輯都冇。咁你轉世應該係洗晒啲記憶咯，唔應該有記憶咯。因為密宗或者係嗰啲有特殊精神修為咧，就唔知點解可以控制到個記憶可以保存到嘅，甚至乎偶然你聽啲催眠咧，可以催眠到上一世記出嚟嘅。咁只不過黃玉郎醉拳係唔知點解你換咗 SIM 卡之後咧，你連個 SIM 卡啲電話號碼都唔同晒嘅。但係應該你將張 SIM 卡換落去新手機。結果你個電話號碼咧全部唔同晒，但係你個 SIM 卡同一樣嘢嚟喎，咁咪唔啱咯。係啊，所以解釋唔到。好咁啊，跟住龍虎門，咁啊大家好絕望嘅一期。係啦，咁啊龍虎群英冚家產，死剩一件。係啦，咁啊上期交代咗石黑龍就 BBQ 啦，係。而光頭星就食完嘢食物中毒。咁同一時間亦都交代翻喺隔離倉嘅黑仔傑4名，同樣都係食物中毒。咁啊〜用咗，其實都用咗幾多篇幅嘅喎，佢都因為要煞有介事鋪一個假象出嚟，令到大家就俾佢誤導咗。fake 埋，係啦，唔係淨係 fake 啊陳浩雲嘅，連我哋都 fake 埋嘅。冇辦法啦，我哋雖然上帝視角嘛。好，咁啊四眼明黑仔傑咁啊瀨咗嘢之後啦，咁啊首先陳浩雲同白骨丞相要去個倉咧睇一睇佢哋死唔死得嘅，咁結果證實咗脈搏冇咗。釘蓋係咁，但係阿陳浩雲就非常之唔個手法就唔係好好啦，一嘢搭咗條
嘅隻手落嚟，咁本身啲屍水一濺咧就中咗個流羅塊面，結果就瀨嘢啦。係證明啲毒就係好近嘅，但係白骨丞相咧就非常之有本心，或者佢呢個老細咧都相當唔話得，見到個流羅，連個流羅叫咩名大家都唔知道，係毒發就係死啦，即刻嗱嗱聲出去救佢，係冇喐，流羅嚟㗎咋，都救佢啊！哇，證明呢個老細跟得過㗎。個軍仔啊！喂，調翻轉其他棋牌高手，通常啲流羅唔重要嘅話咧，睬你呢條死咪流羅死還在，冇緊要嘅。嗱，你呢個流羅咧可以做翻而家現代嘅代入啊，就我知啊，Alex 講緊啲乜嘢，係啊，又要做個簡單代入啊？係啊，你陣間先講。唔係今個禮拜啲資訊好奇怪，唔知點解硬係每一樣嘢好似對號入座到嘅。係好啦，咁陳奧雲本身就諗住咁殺完佢哋應該要火燒條鹹魚，一了百了嘅。係，但係白骨丞相就即刻唔好燒啊！住一燒咧啲毒咧就會散晒出嚟啊！我哋埋咗佢七埋咗佢7日咧就得㗎啦。唔係，而最重要阿契仔你唔怕毒啫，我怕啊嘛！你契爺我，係即係你咁樣就靠我啫，所以嗱嗱聲就接住佢，然後話嗱，只要將佢土葬7日7夜之後，喺個肚裡面咧，咁唔知點解個化學反應令啲毒素就會化於無形。咁如果你憑空擺出嚟咧，可能就會陽嘅，但係肚裡面反而會化咗。咁然後即係迅速交代咗啦。咁陳奧雲即刻擦鞋，咁貫徹佢嘅行事手法。恭喜契爺萬事如意，通天教新主嘅位置非你莫屬。係，其實我都仲諗緊嘅，如果佢搞得掂，咁四龍元帥又點咧？咁兩個合作啫，合作完之後佢兩個都要分高下。應該係啦，應該會爭教主之位咯。係啦，咁好快鏡頭一轉啦，去翻隔離個倉嗰度。咁江頭星就越嚟越惡劣，咁嘔晒黃膽水出嚟，跟住點咗一輪，咁都氣得交足嘅。雞上兩期俾人揼完一身啊，揼到豬頭咁款咧。係啦，今次唔係淨係江頭星啦，連黃師傅都有份啊。唔係，最重好要，江頭星唔單止俾人揼到豬頭，而家係發脹添啊！係真係成隻豬咁款。而黃小虎即係可能功力比較高嘅緣故啦，白骨丞相都話齋，毒腦嘅毒反應因人而異。阿小虎嘅功力深啲，可能撐得耐啲。咁撐咗一輪之後咧，黃小虎挨埋牆嗰度，入嘅氣少，出嘅氣多，不過都仲可以保住一口氣，仲未瓜得。咁陳奧雲就諗住走入去睇下。睇下死唔死得，如果死咗當然最好啦，死唔去就落多兩嘢落井下石。點知黃小虎開始反應有啲唔對路，挨住個牆咧好似騰下好似道友咁款。然後黃小虎一邊攤咗喐緊嘅時候咧，阿陳奧雲繼續喺度扯鳩佢。嗱，你親家我喺度，有膽就揾我報仇。咁但係黃小虎當堂冇晒能力。然後黃小虎咧好慘啊我，係啦，咁唔知咩事啦當時。咁陳奧雲繼續就話：嗱，你啲親兄弟同埋啲王子兄弟全部都瓜晒，剩翻你一個。嗱，唔好扮白痴啊！話俾你聽，阿石黑龍已經 BBQ 咗啦。咁黑仔傑、謝亞明同江頭星都中毒死埋，而家淨係得你一個嘅啫。你睇下你咩款？點解你唔死啊？報仇啊！打我嗱，反而似係激將法嚟嘅，係即係你就好似當年萬梓良嗰隻咧嗰啲演繹嚟嘅。但係阿陳奧雲唔係萬梓良啊嘛，所以佢啲激將法冇用嘅。陳奧雲拳打腳踢黃小虎都冇反應，而跟住白骨丞相嗱，契仔冷靜啲，我睇佢個款應該功力高，咁毒佢唔死，不過唔死都變成白痴啦，算係一場造化。係啦，同埋佢話要揾佢嚟祭咩叫咩白虎祭啊？屠虎大會係啦，繼屠獅大會同埋之後嗰啲咩屠龍大會啊、屠鬼大會啊、唔知屠咩大會啦。點解唔整個叫白虎祭咧？唔係因為佢要斬老虎啊嘛，係白虎唔好咩？我中意白虎啊嘛。但係最後黃小虎個白虎嘅意思係白痴老虎先大鑊啊嘛。係啦，咁白虎如果知道係白痴老虎祭就冇乜威力啦，係咪先？你劏隻白痴老虎又劏咗都唔代表佢威啊嘛。咁陳奧雲本身就問翻嗱契爺，咁聽完你講你想點先？咁白骨丞相招咗嘅嗱，龍虎群英名動江湖，先滅韓國白蓮教，懟冧東方無敵，再除日本羅剎教，避火雲邪神。如果響我大壽嗰日劏呢隻白痴老虎嘅話，哇！我咪威到盡先。係咁陳奧雲同白骨丞相嗲完一輪之後，白骨丞相就攞咗個人情啦。嗱呢個威風嗱，你契爺我本身成世冇乜威過，你都知㗎啦。咁今次你冇同我爭係咪先？係。咁既然你唔同我爭，即係呢老虎我劏㗎咯喎。冇問題。咁樣陳奧雲其實劏唔劏都唔重要嘅，最重要係
個結果嘅啫。佢驚俾人篤背脊啊嘛。係咁黃小虎變咗白痴，自然會篤佢背脊啦。所以就當然冇乜所謂，咪留翻佢條賤命一輪咯。係啦，但係呢度其實煞有介事講黃小虎個反應咧係好似好刻意故佈疑陣嘅，我覺得係。雖然黃小虎戇鳩鳩望住陳浩雲同白骨丞相嘅背影，但係再加埋佢嗰啲省略號咧，大家都會覺得呢件事好似事有蹊蹺。而另一邊阿網妖就真係西鳩你啦，遭受通天教千萬伏逼所困，係啦，係啦都可以全身而退。殺得重圍，厲害，係啦，陰勁。最重要係嘅結論咧就係將差咗咩冬瓜豆腐都唔關我事，喺推莊推得晒。因為推咗落個死人嗰度。咁佢話冇人證明到當時有千軍萬馬、億萬兵馬定係一丁友嘅啫，咁任阿網妖吹嘅啫。咁啊蚩尤其實原始三妖個樣都幾樣衰下，佢都唔係好中意嘅。咁啊死唔爭幾啦。同埋大家見到啊，原始門有級數，即係唔計嗰個管行政嘅有花總管。係嘛？二市三妖同四大族長，唔使問阿貴差嘅最弱雞嗰個，基本上同冇戰鬥冇分別嘅。咁死咗咪慳翻啲皮費咯，冇乜所謂嘅蚩尤。咁啊蚩尤亦都事發之後，你契細佬啊差妖好似冇翻嚟喎。咁啊網妖都始終都要做下戲嘅，希望阿三弟吉人天上啦。係。咁啊蚩尤咁啊都冇乜望喎，網妖淨係望住盆花，得兩個可能性嘅啫，一係俾人懟冧咗，一係俾人捉咗。咁啊網妖即刻都交代，佢內心度不交代咗嘅。好在阿叉妖細佬已經俾人懟冧咗，如果唔係我報假案咧，實變人肉大餐。好，咁啊好快交代咗呢一段戲之後啦，然後有打電話打翻嚟，咁啊。當時咪派咗三秒出去跟龍虎群英條線嘅，咁兩個一個俾人打巢咗，一個瓜埋，咁剩翻一個都要交代。咁原來當日黃小虎帶住四小將對付活閻王佢嘅時候，三妖喺後面睇戲嘅，睇到咁上下卓不凡嚟到，咁網妖叉妖追蹤卓不凡，歐妖就跟另一條線跟銀鈴佢哋，結果望到龍虎群英全軍覆沒，銀鈴就俾阿白骨丞相捉埋。咁本身蚩尤頭先聽咁多事咧。面條眉毛喐都冇喐下，第一聽到佢親細妹俾人捉咗咧，當堂就龍顏大怒啦。係啦，咁然後就他媽的銀鈴實在太不小心，然後頭先即係搞咗一輪嗰個盤椎一腳踢爛咗啦。然後阿翼龍真係唔好彩，平時擦鞋佢叻嘅，今次報信就賴咗嘢。係啦，報告門主，外面送咗條鹹魚翻嚟，跟住蚩尤講：屌你老味邊撚個㗎？係，因為佢驚係銀鈴嘅。係啦，結果。翼龍只係報信啫，唔關我事，兜巴煎落去。其實呢度翼龍係慘嘅，應該揾第二個過去報信啊嘛。係，但係冇計，因為翼龍輕功最高，跑去報信一定佢最快嘅，所以整定佢唔好彩要捱一巴。唔緊要啦，你份量包咗噶嘛。都係。咁呢度其實都係重要嘅資訊嚟嘅，因為呢邊白骨丞相要同通天教開大片啦，咁龍虎群英捲入呢條線，理論上如果作為原始門同通天教一個競爭對手嘅話咧，最有可能或者最適合嘅情況就係當蚩尤知道通天教內部開大片咧，一定會參與呢件事。但係而家就出咗道經傳人拖住蚩尤，令到蚩尤唔可以執死雞。係，而蚩尤經過同龍貫天嗰一戰亦都元氣大損，所以通天教亦都唔可以執死雞。其實係個劇情刻意鋪排咗道經時人呢個時間入線，令到就算之後發生兩邊大火拼咧，兩邊都唔可以再打落去咁解嘅啫。係，其實所以佢當時鋪排其實都醒嘅。好，咁啊，條鹹魚原來係叉妖嘅，叉妖老三。咁啊，呢個叉燒老三。得翻阿老妖又真係要扮晒嘢啦，係啦，咁演得好慘啊！其實佢演技都 OK 嘅，即係去奧斯卡應該可以競逐下最佳男配角嘅。係嚇，當然同光頭星比，我覺得就低一班咯。光頭星可以競逐男主角，我覺得佢啲戲好黃小虎。係黃小虎唔識做戲嘅，屌碌柒咁，戇撚鳩鳩咁坐喺度啫嘛。係，唔係佢個戲份係唔需要佢做戲。喂，淨係俾人揼到豬頭咁款啊！嗰個犧牲啊！咁所以黃小虎如果真係競逐呢個最佳男主角嘅話咧，佢係入圍唔到嘅。
因為佢冇戲做啊嘛，永遠就係屌你老味，我係企最打嗰個，我唔會做戲，我要唔係咁佢偶然好似即係嗰次變殺義父都 OK 嘅，但係光頭星嘅犧牲幾大？啱啱621期俾人揼咗一身，622期又俾人揼一身，今期變咗豬添。即係你睇過，即係佢為咗佢嘅戲而犧牲咧，大家值得俾光頭星一個獎項，就最佳男配角。咁當然大家如果想嘅最佳男主角都 OK 嘅。好，而呢度好快交代翻啦。咁原來送條鹹魚翻嚟嗰個咧，原來道經傳人就約咗阿蚩尤，聽日中午去石鼓島嗰度5里之外嘅死亡潮一會。咁基於道經傳人失咗蹤好耐啦，咁蚩尤見到道字咧，當堂對號入座咗嘅。係啦，所以聽日就唔去救銀靈住，走去見下道經傳人先。但係應該唔啱數喎，佢最緊張就係銀靈啊嘛。係佢定係佢知道係銀靈喺通天教手上係冇生命危險咧？唔係，係白骨丞相手上面嚇，係啦，因為佢估令白骨丞相暫時都唔敢對銀靈無禮嘅。係啦，唔通佢唔驚變人肉大餐咩？上次先嚇到佢連飯都唔敢食喎。係，我有回嘅，但係你冇更新嘅。哦，唔緊要，應該撳應該有啦。都冇喎，咁得意嘅，我有更新你冇咩？我有回㗎，但係你冇更新咯。哦，唔緊要。好，跟住好快回咗佢啦。哦，得 OK。好，跟住交代翻啦，阿炮先鋒咧就附入派帖賽，因為聽日白老爺50大壽，即係話白骨丞相50大壽嗰日就係蚩尤大戰龍貫天嘅一日。而呢個大戰鋪排之前咧，亦都交代翻阿文殊天尊嗰邊嘅資訊嘅，因為嗰個唔需要擦鞋嘅擦鞋一出不凡咧，就要報信，因為佢懟冧咗個叉妖，咁啊要交個頭翻去嘅。如果唔係點攞獎金先係咪先？咁同一時間，阿鐵五郎知道咗通天教原始門嗰啲相關嘅資訊之後咧，其實都打下突嘅。首先佢知道白骨丞相會叛變，亦都知道原始門會入線，有龍虎群英，當堂就啲心態就有啲忐忑，尤其是啱啱俾薩爾夫嚇到佢退避三舍，一條氣就唔多信嘅，所以揾咗個石像祭旗，就好似當日金龍賓龍都係啦，我去賓龍原來係抄呢一度嘅，但係賓龍佢係為咗突顯自己勁咗，所以去打爛座山。阿文殊天尊純粹發老脾嘅啫。但係打爛磚石佛，唔代表阿元鐵五郎勁咯。你打死物啫嘛。唔係，因為佢係啱啱諗起薩爾虎單嘢，令到佢條氣唔順啊，所以揾嘢宣泄收家。係，所以揾嘢宣泄。係。咁打爛咗佛之後啦，唔知啊呢單嘢，得陳浩雲知啫。卓不凡，陳浩雲知咩？唔係喎。係咪你講啊？我以為你講打爛磚退避三舍嗰度啊。得陳浩雲知啫。係咯，我唔怕嘅。喂，其實陳浩雲應該未必知嘅，因為陳浩雲嗰陣閃咗。係啊，佢見唔到鐵五郎最狼狽嗰號。當佢嚟到嘅時候，阿鐵五郎同阿和尚硬碰一招嘅，然後叫阿教主打一聲上嚟。好啦，咁啊呢度好快交代翻，阿鐵五郎都知道，本教內部有問題，咁啊有人想作反，咁卓不凡要同佢呼應下嘅。如果估得冇錯，9成係白骨丞相，咁如果其實都冇乜選項。其實而家通天教啲咩人咧，即係可以反叛得到有實力嘅話，唔係白骨丞相就四龍元帥，唔係四龍元帥係二郎神，鐵三郎又唔會有咩爭逐之心嘅。其實個選項得鐵三郎好似未出場添喎，621期出咗一格嘅，係啦。咁其實選項得呢3個嘅啫，就唔會係超過呢3個以外，其他嘅人就算背叛咧，其實都唔會係咩影響力嘅。好。咁呢度阿卓不凡亦都交代咗啦，呢個老坑跟咗老教主多年，南征北討，自問武功都有勞，你都識講啦，武功都有勞。咁你班仆街做啲咩事啊？砸阿白骨丞相棍咯，係啊，仲要武功都有勞，打光法堂衝鋒陷陣，你都砸佢棍喎。即係莫須有，即係佢個老闆要你死，你無論就算你真係成個廣華堂千撚滅咗，連阿白無涯都鋸撚埋嘅話，佢都可以砸你棍㗎。基本上鐵五郎係睇唔過呢啲老坑嘅，即係嗰啲老油條阻住個地球轉，係啦。咁然後就話我要向四龍收翻兵部信物，相信3日內必能辦學。其實你條鐵五郎真係傻，你都知有人背叛，你都知你啲嘢係即係會影響到佢哋啲士氣嘅話，你仲要急住扯住四龍去，其實逼四龍更加反咯，係啊，即刻反咯。跟住話，四龍雖然我
親阿哥，但近來辦事能力就唔係好得，正好吸一次教訓。記住有能者居之。卓不凡就話咩？我卓不凡出道以來，從未令教主失望過。哇！頂你個肺！唔係，佢漏咗樣嘢。我卓不凡出道以嚟，我個妹從來都冇令到天尊失望過。係啦，應該呢句嘅。應該係咁樣嘅嚇。係啦。好咁啊，然後就亦都用啲文搶交代翻啦。阿白骨丞相壽宴嘅影響嘅，因為成班白骨丞相壽宴嗰啲獲邀參與咧，都係國會啊或者重要議員嘅。當嗰班人收貼之後咧，就會打電話問阿鐵五郎：喂，發生咩事？好似有啲大嘢搞喎，令到鐵五郎咧都煩煩地嘅。係啦，咁證明呢個豪虎大會啊鋪咗一個無論黑白兩道政界商界戰咁樣咯。同埋係唔打得嘅政界、商界啊、國會議員嗰啲咧都參與呢件事，令到通天教咧真係好似影響好大咁樣咯。係，而唔係就咁話佢影響咩人啊、收買咩人，而家直接有班官員走咗出嚟啊嘛。而好快鏡頭一轉就去到第二日，咁啊龍貫天就租咗隻舢板好似啲木船仔咁樣咯。大過隻舢板少少嘅，咁啊舟啦叫做輕舟咯。咁然後佢就要去死亡朝，咁啊原始門啊蚩尤亦都去嘅，係啦。咁下期個名就叫做魔與道互不畏懼。魔就係蚩尤啦，道就係道經啦。係啊，其實都幾有趣嘅。係。而事實上當時啦，因為當時啲書多咧，出現呢啲用歌詞名啊、歌詞咧去做書嗰期嘅題目名都多嘅，尤其是啲愛情漫畫最中意揾情歌嘅名嘅。係啦。好，跟住使唔使交代下你嚟元首啊？元首邊度？邊度？龍年嘅物寵係嘛？寵物老福龍係嘛？好。咁啊，呢件事發生喺前個星期嘅某一日。每當我食完午飯，都會四圍公，啲同而家龍哥一樣喎，都係嘛？即係佢食飯之前就坐喺樓下煲下煙仔先啊嘛。行下去到灣仔一間寵物店，呢間寵物店出名賣啲古靈精怪嘅嘢，係啦。咁啊蛇啊、蜥蜴啊、怪龜啊、蝙蝠啊，林種種，公司有好多時都有幫襯。我咧通常都係睇下，買就冇我份。睇下有咩新嘢先。咦！突然間靈光一閃有新嘢，太醜惡啦！我最討厭嘅隻蜘蛛係啦，就喺我眼前魚缸裏邊有一個黑掹掹黑 MU 點讀啊？黑掹掹啊？冇生生啊？黑掹掹啊嘅嘢喺度喐喐下。而非洲大蜘蛛好核突喎。跟住我就扮到好似好想買咁，個老細以為執到添。點知我係雲吉，老細邊度出產㗎？南非啊兄弟，嗱你唔激嬲佢，佢唔會咬你㗎，快啲嚟食啖佢啦咁樣。佢竟然毫不猶豫將嗰劈嘢拎出嚟，哇太恐怖啦！哇我唔知點算喎，我點知佢點先算嬲喎？走埋上隻下期見，你睇佢幾乖咁樣，咁啊係喎，點知佢點睇啊？邊個樣睇啊？阿龍哥呢鑊真係，唔係咁阿龍哥個心態整蠱下人咯，整蠱下個老細。唔係，其實問下冇問題嘅，但係個老細就諗住你問得就要買咁樣。咁可能呢啲咁即係當時咧啲受眾咧就冇咁多嘅，咁難得有人問下隻蜘蛛，咁當然即係嗱嗱聲嚟 sell 佢啦，好理所當然係咪先？係，呢個我同意嘅。係。好，咁有冇咩補充啊？冇啦。好。因為除咗大聖未來之外，仲有金龍啊嘛。係。好。咁啊到大聖未來先啦，係咪？我噏咗啲數據出嚟先啦。好，咁啊，首先由第4頁開始啦，先係正式嘅內文。頭嗰2頁咧就冇嘢睇嘅，係啲專欄啊、創刊嘅話，介紹下玉帝啲資訊啊之類。豐功偉績咯。係啦，咁啊其實就唔係內容嚟嘅。跟住去到140頁咧先收檔，即係實際嘅頁數139頁。係。咁然後頭先數過啦，咁啊大概得370幾格嘅啫，平均1頁都冇3格。呢個係唔夠3格嘅。係啦，咁呢個係數據嚟嘅，我哋純粹分析下啫。咁然後就交代咗，好似龍虎五世咁樣，不過今次嘅大浩劫就遲咗。龍虎五世係1999年，小魔神都係1999年。係。今次大浩劫係2050年。係啦，咁啊，然後就隕石撞擊啊、火山爆發、地殼板塊大移位啊、10級地震啊、海嘯無量啊。係啊，如此類推咯。係，跟住然後就交代咗人類滅亡咗2/3，生存者約30億人。響先進科技幫助之下，各大城市迅速重建。20年之後，好多
先進國家恢復元氣，繁榮昌盛。然之後有個後遺症就係、洪荒巨震令無數沉寂歸息隱藏嘅仙神魔妖精怪蘇醒復活轉世蛻變。邪惡妖魔擁有奇怪能力，塗炭生靈，肆虐人間。嗱，呢個係類似神兵玄奇式咁咧，用啲幾頁交代咗呢個古仔嘅前設出嚟。係。咁嗱，我想講咗個封面先啦，咁樣嗱，我開頭對個封面都幾唔睇好嘅，但係我望落實物咧，呢一版梗係唔討好啦，但係呢一邊反而唔錯，我覺得係啦。但係又係有個問題就係你咁樣跨版咧，我點睇晒成個咧？咁呢個係有問題嘅。你如果係咁嘅話咧，我覺得你應該喺個內文嗰度，或者係你送翻個海報俾翻我睇，咁樣先至會好啲咯。又或者係呢一度當係頁底咁樣出啲專欄啊，出呢啲嘢咁樣。係啦，即係反而係個封套掀出嚟係做個雙封面咁樣。呢一個去到呢度係個封面，呢度變咗文字稿啊，或者係封底咁樣咯。係啊，因為你咁樣跨封面咧，其實你咁樣係浪費咗咯咁樣。咁因為可能我冇期待啦，咁其實個封面係起得唔錯嘅。你即係呢撇除呢一嚿嘢嚇，撇除呢一個後邊呢啲人物啊，成日嗰啲面相啊、落色啊嗰啲咧，質素其實係高嘅。同埋就係嗰個人設咧，我想我有個問題就係你大聖未來，咁你講嘅係未來啦，冇錯係未來。咁但係你要重設翻個世界，其實你求其就話有天劫，跟住令到地球毀滅咗一大半嘢，跟住就令到個前設就改咗，跟住有啲神魔妖就出翻嚟啊咁樣。咁你神魔妖出翻嚟其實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有啲嘢我覺得你應該係要match 翻你自己嗰個書名《大聖未來》。咁你未來究竟係啲咩咧？你未來入邊嘅嘢，哇，全部係 old school 嘢嚟嘅喎，即係不論係即係服裝，即係我時代感我唔講啦，有冇啲未來嘅感覺啊？未來味啊冇，係嘛？仲要係以前有咩有軍靴啊，又係啲以前啲服裝啊，喂好似呢啲服裝咁樣，我完全睇唔到點樣係為之係未來咯。甚至乎其實未來可能係翻轉頭都唔奇㗎，因為你文明摧毀咗啊嘛，你好多嘢做唔翻嘅，可能喂有饑荒有瘟疫，喂死晒好多人，喂科技上唔翻去，可能係個倒退，即係你打個譬如好似北斗之拳咁樣樣，因為核戰屌咁啊，成個世界彎撚咗係咪？全部都係饑荒啊又變翻係原始嘅，咁都可以係未來㗎。但係你唔係喎，我完全睇唔到你點解要有個咁樣嘅前設咯。其實仲有佢有啲奇怪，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咧？嚇呢一本書啲叫做有名嘅角色咧，啲眉係特別粗，就算係啲女咧，啲眉都係粗過平時啲女啲。係唔知點解。咁同埋咧故事一開始咧，咁嗰兩頁咧就係 AI 嚟嘅，咁我相信係啦咁樣，唔係4頁都係 AI 嚟嘅，係啊4頁都係 AI 嚟嘅，咁我就唔反對用 AI 嘅，但係你連續4頁咁嘅 AI，咁有冇網友係買咗草圖版啊？我真係想望下個草圖係點樣嘅，因為其實如果你話 AI 嘅話咧，咁其實應該係冇草圖，你入資料佢俾你嘅啫嘛。亦都補充翻啦。咁入數圖會改嘅。係。咁尋日去報攤買嘅時候咧，個報攤嗰位阿姐都問過我啲問題嘅，係啦，因為原來本身除咗98蚊版啊嗰啲草圖版啊諸如此類咧，就咁呢一個叫普通版咧嘅燙字大聖未來咧都有分唔同顏色嘅，但係入邊係 exactly 一樣。一樣嘅。咁即係等你買幾個版咯，普通版都有。係啊，咁但係呢一個與其希望啲死忠買全餐啊，買幾本嘅話，咁都不如特別去做一本啦。嚇！咁另外喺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創刊詞嗰度咧，咁個封頁呢度咧，咁啊呢一個咧就繼續喺度打飛機啦，講自己嘅豐功偉績啦，咁我就唔復述啦，因為佢呢個嘢應該係講咗超過30次㗎啦，佢入邊呢啲嘢。咁啲內文啊，佢嗰啲故事啊，出身經歷啊，其實最重要係若論漫畫，黃玉郎嘅作品正是當代藝術嘅表表者。故此踏入2021年，即係應該係嗰次嗰個畫展嗰個階段啦。係就咩啊？決定投身當代迷戀啊？迷戀當代係嘛？係啦。我想講其實唔關事咯。你話係你嘅作品，其實我相信入邊有幾多係你嘅咧？我覺得唔多。
大部分都係胡兆權同埋阿徐大寶嘅，因為如果用 AI 嚟講嘅話咧，我諗徐大寶應該係耍家啲嘅，我諗阿黃生應該係唔識用 AI 嘅，係啦。咁其實入邊有幾多嘢落去咧？我睇唔到有幾多咯，因為譬如佢面相啊，咁彩稿肯定唔關你事啦，係嘛？你面相又唔似係你嘅起稿，係咪？起稿應該係胡兆權嘅，咁入邊有慶仔嚇。咁我唔知你參與咗幾多，入邊仲有係 AI 仲要佔咗唔少。咁彩稿都有嘅。咁其實內文咧，成期我係唔知講乜嘅。咁一開波就話地下黑市拳，我唔知點解會有黑市拳啦，就會喺啟德嗰度打啦嚇。通常黑市咧應該一個叫地下情況啦，就通常唔可以喺啲官方嘅地方，尤其是啟德主場館應該係政府。係啦，喺啟德主場館有個地下搏擊賽，我唔知點解打黑市拳可以喺啟德度打啦。你話自己可以揾個嗰啲深水埗啲嗰啲流浪無家者嗰啲隧道下面，你話喺度打，又或者可能啲嗰啲天橋底下咪有陣時有啲好大空間，你喺嗰度打都 OK 嘅。但係你喺個政府個啟德主場館打地下市拳咧，就相當奇怪咯。係啦，啟德主場館都係 AI 嚟嘅，我相信。咁其實頭嗰幾頁咧，打嗰幾頁咧，我覺得個水準係唔錯嘅。但係水準唔錯嘅定義咧，就只不過係限於你可能係有幾個月或者係一個月嘅成品咯。咁你喺後邊話你喺個專欄之前講，你話呢本嘢我籌備咗5年。如果呢本嘢你籌備咗5年嘅話，你用咁大量嘅 AI 同埋你出嚟嘅成品係咁樣嘅話咧，我真係覺得你好撚流咯。唔係5年嘅意思係5年前開始諗個書名，跟住4年前終於確定叫大聖未來，跟住3年前先開始諗個主角係咩 size。係嘛？你聲稱自己已經有500頁原稿，竟然你出嚟嘅有好多係 AI 啦，同埋有好多係好簡單線條啦、Q 版啦，仲要有啲係歪嘅。其實歪我覺得唔係一個問題，即係我叫做放輕啦。即係有啲嘢唔重要嘅格數或者唔係主角嘅，你可能交俾啲pastime 去做嘅質素唔高，甚至乎可能係差嘅。咁你做一個取捨，我都覺得唔係大問題。而係你竟然同我講，喂，我有500頁原稿，即係你有好多時間去雕花啦。咁你都算係選擇去俾呢啲貨我啊，我係唔收貨咯，係咪？你話我好趕1個禮拜出嘅。我唔出聲，我一定唔會話你呢啲嘢，我一定唔會話你 AI 多，一定唔會話你乜乜乜，唔話你質素差。但係你唔係，你同我講，喂，我練咗好耐啊，練撚到盡啊，哇，有好多時間俾我撚啊。撚完嘅係用你交代啲無聊劇情，就係咩咧？贏撚咗之後去太興咁樣樣一個全版，跟住去食嘢，食撚咗唔知2頁定3頁、4頁1、2、3，仲要跟住嗱彩稿係唔錯嘅，呢個係事實。唔係佢係咪想扮啊日本個孫悟空啊？即係打比賽就可以係咁食噶，食幾廿萬噶嘛？係雪龍珠嗰個係啊，係好勁大食啊嘛！咁但係佢又無厘頭就打完黑社拳去食嘢啦，食完嘢跟住就話要去捉妖，跟住佢有個叫做類似係金剛箍唔係金剛箍啊？嗰個叫咩啊？金剛箍金剛箍嘅形態咁樣，令到佢要去捉妖啊咁樣，但係捉妖又好無稽嘅，咁啊無厘頭攆住條女個頭，跟住嗰個特警又開槍射鳩佢，跟住原來話射錯人，跟住又冇事，跟住就追個背妖，咁啊走，咁啊嗱彩稿係唔錯嘅，事實彩稿係唔錯嘅，咁啊成個故事唔知點解咧就要追妖。咁啊追下嘅時候咧就典型係正邪不兩立。總之佢感應到啲妖氣咧，佢嘅本能反應就會追嘅。都係跟住啦，彩稿真係唔差嘅。咁啊來狼狽為奸啊嘛，狼妖同背妖就一齊去夾擊孫仔啦，未係孫悟空嘅。咁啊打咗好短時間啦。咁其實打嘅過程咧，其實開始已經係走樣㗎啦，啲畫已經係歪㗎啦已經。咁你唔緊要。係嘛？嗱，跟住就 AI 嚟嘅，都唔緊要，唔係問題。問題就係你個未來就話原來係有異能人，屌你老味！即係 X-Men 嗰啲咯。X-Men 啦，你睇鐳射眼又火又冰係嘛？嗱飛啊超人，仲要 S 喺心口添，你個撲街！
係嘛？你而家係抄美國英雄，咁唔係咁算啦，我都費陣事話鳩你。最大問題就係你個未來，跟住你有個嘅中將，個中將就叫係楊戩，冇讀錯啊嘛。二郎神楊戩係嘛？咁同未來有咩關係咧？佢只不過將古代嘅人擺喺後現代嘅未來時空，完全係九唔搭八喎。唔係你直接出翻當年神兵科幻記可能仲好啲。係啊，跟住又回憶翻喺邊度執到阿孫仔咧？喺個海嗰度，跟住又有胡鬚又成咁樣，跟住阿光頭王咧就做好人好到底啊嘛。咁啊招呼咗個孫仔翻去揾佢個女，就幫佢剃鬚啊、清理啊諸如此類。係咁啊，跟住睇但完係其實有啲奇怪嘅，即係雖然你話係未來時空，但係佢玩啲咁古典風味嘅嗰啲額頭上面嘅標記啦，其實我唔知佢點解要咁做嘅。你既然話你嗰個未來，雖然未來唔等於科幻，但係你話呢個角色原本係人類，係一個喺未來時間出現嘅人咧，咁應該都係唔玩啲咁古典風格嘅造型咯。係我唔明佢個書名係咩意思咯。唔係，亦都好老實，最重要係未來唔等於係科幻嘅。嚇！咁啊，剪完頭髮、剃完鬚之後，發現阿孫仔幾靚仔喎，跟住即刻就即係春心動啦。咁又唔理佢，到理佢，跟住令到佢食好多嘢啊。跟住一日之後就好龍精虎猛啊，學嘢好快啊。好短時間就學識廣東話啦。咪仲要佢跟住睇嗰啲電影啊、漫畫咧，就學埋啲招式武功。係啦，跟住咧就幫自己打飛機啦。咁啊學識電腦咧就會係睇漫畫咁樣。咁我唔反對嘅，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如果係用電腦睇漫畫咧，應該係用 mouse 睇嘅。我就唔係應該用兩隻手指去打個 keyboard 去睇。唔係你話打機又 OK 嘅啫。唔係2070年嘅電腦真係唔知佢用咩睇嘅。咁如果係咁，我應該係 touch screen 咯，mouse 都唔使，係咪啊？即係阿黃生個團隊原來係唔知道未來係咩啦，同現代都係脫節嘅，係嘛？我以前用電腦睇漫畫嘅時候，我都用 mouse 睇，用 mouse 撳嘅啫嘛，撳一撳就下一頁咯，係嘛？撳呢邊就下一頁，咁呢邊又翻上前一頁啊嘛，都係right click 嘅啫嘛。唔係咁，亦都唔排除呢個可能係後現代版本嘅廣發堂超級電腦嚟嘅。係乜含撚啊？係啦，係嘛？跟住因為要打下飛機，又學下萬佛朝宗啊，黃玉郎嘅精英白禮啊係啦，黃玉郎嘅神兵龍虎門天之傳奇好精彩啊！武功勁到癲啊！咁啊喺呢個時候咧就練到呢個學到萬佛朝宗啦、毒龍傳啦同埋經震百里嘅。正經白禮啊！正經百里對唔住，唔好意思。好咁啊，食量係10份人份量啦。咁啊點樣去揾翻錢啊？就走去打黑市拳，唔知點解啦。可以正正當當揾份嘢做，唔揾嘅就真係打黑市拳。哦，因為佢冇身份證。可能係啦咁樣。好啦，跟住阿楊戩就唔知點解無厘頭就話：哎呀，我要捉佢啦咁樣。呢個係動機就即係好薄弱啦。咁係夾硬砌出嚟嘅啫個故事。其實似係嗰啲咩神盾局啊嗰啲成咧，即係一見到奇人異事就要招攬佢入去。咁如果唔招攬佢咧，就敵人，所以要消滅佢。嚇！咁阿孫仔俾人打咗一身之後咧，咁就想走，但係咧就因為個金剛箍嘅原因咧，就令到走唔到啦，要繼續追繞啦咁樣。咁啊追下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啦嚇，可能會有嘅，喺個下水道入邊會有個渠蓋打開，仲有一個下水道嘅嚇，我就未聽過。唔係有冇聽過下水道鱷魚啊？冇。美國以前啲都市傳說嚟嘅，好似係咪18年前咁上下，就話有人偶然之間咧喺啲下水道發現啲鱷魚喺嗰度生活，嗰啲短吻鱷係啦，咁跟住江湖即係嗰啲都市傳說話，啲美國嗰啲有錢階層咧就中意買啲奇異嘅生物攞嚟養嘅，養到咁上下養唔到咧就喺下水道放生，咁偶然有人就喺嗰度發現一大堆嘅短吻鱷，跟住就揚咗呢件事。跟住到60年代，又有人話喺下面清理嘅時候，見到一大堆短吻鱷，又用機槍掃射啊、手榴彈啊、唔知迫擊炮如此類推啦，將嗰啲短鱷消滅晒嘅。係啦，個情況咪一個渠之後落去再下水道，跟住要個蓋咁樣咯。即係有嘅。
搞笑啲咯，嚇，因為即係因為你唔係100年前喎，你100年後喎。唔係因為小弟本身咧都係從事呢個水喉行業嘅，咁對去水啊、去沙井啊嗰啲咧都有一定認識嘅。咁我就未見過即係一條叫做去渠啦，咁即係大流啦，咁啊直出海嗰啲咧，我就唔明呢條喉本身係出海，佢下邊再整條下水道俾佢，個用意喺邊度咧？係嘛？我就未聽講過嘅。呢最慘呢個係2070年嗰啲大鑊嘛。你話咁佢可能兜嘅，可能2070年就整啲咁嘅嘢咯。唔係你話100年前再早啲嘅話唔敢包嘅。你話未來就真係雜雜地咯。我其實你哋做呢啲嘢咧，應該係做一啲即係資料搜集咯，即係唔好亂咁嚟咯，係咪啊？仲要係嗱，你本身呢個下水道啦，跟住你個渠蓋跳到落去，下邊係冇水嘅，係一個山窿嚟嘅。你諗下合唔合理先？下水道你呢個係渠蓋，咁即係可以去水㗎啦。咁點解打開入邊會係冇水嘅咧？咁我唔知啦。即係呢個可能係我有少少職業病啦，可能佢可能係咧本身正常嘅渠係下水道嘅，但係有啲妖怪自己喺度起啲建設啊，搞啲幻覺啊，將原本下水道咧就好污嘢嘅，但係因為佢哋要喺度住，要裝修要成，係啦，係啲妖裝修完，所以而家先見到咁嘅款。嚇咁啊，下水道嘅下水道嘅下邊咧就揾到阿狼狽二妖啦，咁啊諗住再打嘅，咁啲打下嘅時候咧，發現就有4隻蜘蛛去伏擊阿孫仔。咁就伏咗幾下啦，跟住就喺個回憶入邊就出咗3昧真火咁啊，逼退5昧真火，唔好意思啊，我嗌咗咩啊？3昧啊，3昧啫，係3昧真火，爭咗啲啊，5昧爭咗2個，係5昧真火，咁啊加多一錘就隻肥嘢就俾人打開咗啦嚇，呢個肥嘢唔係嗰個肥嘢啊，咁啊姊妹諗住一齊上啦，咁樣跟住就即係大打一餐，咁啊呢4隻嘢就卒之就唔夠打。佢走啦，咁啊走到咁啊，利用嗰個好靈敏嘅鼻，咁就走到個冠冕堂皇嘅呢個叫做大餐廳，叫咩咧？大廳啦嚇，咁大廳係 A.I. 嘅嚇，肯定係 A.I. 嚟㗎啦，呢個100%。嗱，啲彩稿係唔錯嘅，又係嗰句真係唔錯。咁啊，諗住會有啲咩大雕啦，原來唔係，純粹係用一個好低智嘅劇情。不斷餵嘢你食，不斷餵嘢你食，再俾錢你，跟住打發你。唔係有句好老土説話嘅，雞俾咩啊？打人牙教軟。正常啊。嚇。咁啊，我仲要呢個跟住開正阿俊仔河車樓啊。嗰幾條女係幾 OK 嘅，阿大妹、阿大家姐同埋阿二妹咧，其實都幾正嘅。但係我覺得個主線應該呢條女發揮可能大過二妹啊，個成。嚇，我諗應該係叫做唔同阿孫仔硬困，跟住因為4個唔夠抽啊嘛。咁啊，費事同佢硬困，即係叫做嘥精神啊、嘥子彈啊咁樣，不如用雞髀打人牙教軟呢一招就即係送走佢啦咁樣。咁我唔反對嘅，但係用咗1、2、3、4、5、6、7、8、9、10、11，用咗成11唔止啊，用咗成10頁就先至完到唔止啊，10係超過12、13、跟住搭埋嗰架勞斯萊斯。勞斯萊斯就 A.I. 嚟嘅。卒之係用咗108減92係幾多啊？用咗16頁，用咗16頁先至完咗呢件事。其實唔使咁耐啊，因為佢用咗好多篇幅，又話食乜嘢，食乜咩天狗翅，跟住係咪又龍蝦，跟住又10億，跟住又買乜買物咁。其實悟空就算打咩嗰個咩大會之後啊，龜仙人請客都唔係用咗好多格啫嘛。無力唔啱數啊！你咁樣格係。你係用咗金龍嗰啲拖字訣咧，走去拖撚咗，跟住翻去屋企途中咧，咁咪俾啲差佬伏擊啦，咁就捉咗啦咁樣。咁啊用咗嗰個叫咩話？箍頸咒啊？咩伏妖定乜鬼嘢？收妖頸環，咁就制服咗阿孫仔啦，咁就逼佢叫做加入呢個叫做神盾局咁上下嘢啦咁樣。咁啊佢冇得揀啦，咁仲要，但係都待遇都唔差嘅。咁啊跟做任務，咁啊有糧出，有飯開咁樣，跟住就話完成3個任務做上位咧，就可以解開呢個頸圈咁樣。咁啊跟住用咗一個係啦，用咗極度老土嘅造型出咗嚟，完全冇科幻感啦。
嚇，有啲似嗰啲嘅咩？我反而覺得似60年代嗰啲唔知想點咁，咁又係軍嗰啲叫咩？啲軍靴啊，咁我未至於60年代嘅，我諗70年代、80年代 OK 嘅。唉，不過問題係而家唔係1980幾年，係2070年啊嘛。我都唔知想點。跟住好快就交代咗啦，佢第一個任務就係要去天壇大佛嗰度招呼嗰啲妖魔鬼怪，咁就話個天壇大佛裡面咧有啲妖氣滲出嚟，跟住好快就打開天壇大佛嗰個頂咧，就發現入面有啲喪屍咁嘅物體啦，就應該係之前出任務俾敵人妖化咗嘅物體。咁大概打到142頁咧，先出現真正嘅敵人，就係盤踞喺天壇大佛裡面嘅吸血蝙蝠大魔。咁呢度就話阿孫仔臨敵經驗少，加上輕敵，所以即刻俾佢捉住咗，條命凍過水喎。係啦，咁總之就139頁交代咗300幾格內容，咁啊完成咗第一期嘅大聖未來。咁我以一個戰鬥嘅場景去做分析啦。其實喺今期內容咧就出咗叫做5場戰鬥，第一場戰鬥打黑市拳用咗14頁先 KO 咗對手，第二場戰役打狼狽二妖，第三場戰鬥就都唔係正式戰鬥嚟嘅，係初會七仙女，第四場戰鬥就俾人捉啦，第五場戰咧就係大鬧天壇大佛，但係基本上第五戰只係一個鋪排啊，未正式埋牙嘅，因為個大妖都係臨尾嗰頁先出嚟啫。咁如果我哋用翻正常薄裝處理咧，通常第一戰即係打黑市拳，俾大家介紹下嗰啲角色嘅前設咁解啫。通常就唔會用好多頁，應該 KO 咗佢噶啦。咁正常以第一期薄裝嘅話，可能用10頁左右交代咗黑市拳，然後就再用少佢哋去食嘢交代翻佢以前點解會識呢班人啊，如此類推。咁正常高潮位就係阿孫仔發現到嗰隻妖怪，然後就同對方嘈交。咁射完嗰槍咧，因為呢個大聖未來係唔會有危機感，反而真正第一期嘅高潮位咧，即係以薄裝嚟計，應該係呢個38頁隻鹽裏變咗妖怪個樣，又或者係第48頁當阿孫仔追到落嚟嘅時候，俾狼狽妖前後伏擊，呢個先係第一期高潮位，薄裝嚟計。係啦。但係其實呢度已經佔咗本書接近40%內容㗎啦。係。跟住第二期如果薄裝嘅話，首先要解決翻呢個狼狽二妖伏擊嘅危機，然後交代咗聯旗局嘅故事。咁第二期孫仔應該再要交代埋佢追蹤狼狽二妖，跟住遇到七仙女嘅經過。咁因為七仙女就打嘅情況唔多嘅，主要都係交代佢化敵為友嘅啫。咁正常亦都唔需要用10幾頁交代食嘢嘅過程嘅。如果薄裝嘅話，如果薄裝應該用2頁交代咗食嘢啊，跟住出錢啊。咁你個節奏咪好慢咯，師傅。所以雖然有139頁嘅內文，但係如果用薄裝嚟行嘅話咧，應該只係得2期半唔夠嘅內容嘅咋。同埋就係你咁大本130幾頁，你其實未有主線，點樣可以令到人哋有追看性咧？就係你首先要俾人知道你呢本書嘅主線，你嘅目的，主角要做啲乜嘢，而唔係俾人帶住走。主角係咩咧？乜都唔記，乜冇記憶，俾人救咗，打黑市拳，俾人帶住走，跟住無厘頭就追阿狽妖喺山洞打一餐，又係俾人帶住走，跟住落到去俾人哋雞髀打人牙教院，又係帶住走，跟住俾人夾入神盾局，完全係冇自主嘅。冇自主都唔係最緊要嗰個問題，最緊要個問題就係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個 mission 先？要捉妖，要打妖，咁點打妖個嗰個作用喺邊度先？主線故事究竟係咩先？冇喎，係嘛？喂，你好似美國隊長咁撚樣，喂，一開波都係打九頭蛇啊，係嘛？去到最尾冰封，喂，起碼有個起承轉合完撚咗啊嘛。或者你連起都未有，或者我哋用翻咧玉皇朝本身一啲作品啊。嗱，譬如龍虎五世啦，第一期已經交代咗天劫嘅影響啦，而要改變命運咧，就要參加精英冠軍大會啊嘛。係啦，咁呢一個係第一期已經交代咗，然後結尾嘅時候就已經係玄虎要挑戰嗰一個一念羅漢啊嘛。係啊，咁起碼第一期大家知道，故事分開2個環境，一個係天幕以外嘅
廢墟第一期就係講一念羅漢做咗西藏總督啊嘛，其中一個冠軍噶嘛，跟住2015啊，去到最尾嘅時候已經係阿元虎，因為阿一念羅漢用紫河車練功係咪咁上下嘢嘛？用啲滷水啊嘛，跟住因為呢樣嘢太撚個撲街啦，元虎忍唔忍住出手啊嘛。係啊。喂，咁起碼有個叫做懸念，因為你做咗咁撚撲街嘅嘢，元虎頂唔撚順，屌你老味要出嚟搞你，咁起碼有個追看性啊嘛。喂，元虎究竟打唔打得贏呢個同埋大家起碼都知道元虎嘅動機，佢點解要參與個古仔，係嘛？好，跟住用龍哥小魔神第7期當係序章講咗天劫啦，第8期一開頭已經交咗抗天兵器，抗天兵器嘅功用係啲咩嘢？咁然後第8期已經講阿小柔出咗事。抗天兵器要走去救，咁起碼已經知道阿力同點解要參與個古仔，點解要去救阿小柔，係啦，純粹因為佢係抗天兵器咯，同埋佢係打佢收到風嘅， order 啊嘛，咪要救佢咯。係啦。咁其實有嘢跟住有其他嘢帶翻出嚟啊嘛。起碼已經知道條古仔主線係講啲咩，但係而家你只係用咗4頁交代咗個前設，但係同主角嘅關聯咧，其實冇交代。仲要有一樣嘢，呢一班妖魔鬼怪喺你呢個故事論述入邊係冇做過壞事喎。未做啦嚇，冇做過啲乜嘢啦嚇。有嘅即係呢一度開頭出嗰隻貝妖咧，唔知喺度做乜嘅，應該都係可能嗱，佢話諗住飽餐一頓啊嘛。喂，飽餐乜嘢先？喂，可能純粹係諗住，喂你咁樣靚仔，網上情緣啦，喂可能淨係齋打炮，餵飽我就 O K 咧。唔係網上情緣，即係可能就係呃錢嘅。係啊，都明不過估唔到啲妖咁低裝要錢啫。跟住另外呢一度咧就發現佢哋喺打交嘅時候啦，就發現有嗰啲小朋友嘅骸骨。係啦，咁因為前設冇人知嘅，可能咁啱死咗喺度。咁點解會死喺度咧？冇人知嘅。佢後邊有講嘅就係每條屍體300萬買翻嚟嘅，肯定係鳩吹嘅。呢幾隻嘢一定係做壞事嘅，我相信。如果如果唔係故事行唔到咯。如果真係好似佢所講咁，所有嘢我都係買翻嚟嘅，做超度乜乜柒柒，就冇乜可能啦。唔係咁，亦都側面反映阿孫仔咧，其實冇乜腦嘅嚇，係啦。我諗純粹係要突顯孫仔冇腦先要出呢啲設定咁解嘅啫。阿中毒講得啱啊，不如做翻古裝啦。你又話係未來，完全冇未來感。唔係唯一有未來感咧，就係得呢個一個識飛嘅勞斯萊斯咯。係啊，但係其實大家睇翻響當初打完黑市拳之後，太興嗰格咧，其實你完全唔知道科幻咗啲咩咯。你自己講嘅未來唔一定係科幻噶嘛。唔係咁，但係問題科幻嘅呢個名稱，或者佢用呢個嘢包裝，唔係我講嘅，係你講嘅，黃生。係啊，即係可以咁兜，但係咁入邊咧就好撚老土咯嚇。但係更加老土嘅咧就係喺後邊啲專欄啦咁樣嚇。咁《玉郎月記》我就唔講啦咁樣。咪《玉郎月》144頁嘅《玉郎月記》我就唔講啦。我想講145頁嘅《六陽月記》。咁簡短係講咩咧？佢穿撚咗49期嘅金龍嘅橋，係啦。穿係穿咩咧？就係月聖使同白仇冇死嘅，只不過黃小虎係中咗疑心萬毒影響嘅啫咁樣。咁我覺得你呢個做法咧就好撚卑鄙嘅。點解咧？你如果係你仲做緊金龍嘅話，你會唔會咁樣穿鳩自己啲橋啊？就算係同行啲橋，你都唔撚會穿啦。其實你咁樣去穿鳩人哋啲橋咧，你即係等於冇懸念咯，冇個追看性咯。你係諗住你係等人哋唔撚賣金龍。咁我又兩睇嘅，因為佢啲橋都知道交咗下手未必用，咁佢當係交代翻。如果我哋即係佢嘅行咧，咁應該會咁解決翻件事。我覺得佢係不安好心咯。唔係咁呢一個有討論空間，因為佢有啲後續故事講嘅伏筆咧，其實佢自己都未必記得嘅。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咧，你應該係等金龍出撚咗嗰段時間之後，你先至講撚翻呢一段時間。我原本諗住咁，只不過金龍改撚咗咁，咁我覺得會好啲，而唔係金龍未出嘅時候，你已經係講撚咗成單嘢出嚟。其實我反而最想質疑就係後續故事已經埋咗4大伏先。其實點撚柒子啊？其實一定唔止4大伏線嘅。同埋就係你話育兒胎兒之父，屌你老味！我話俾你聽，已經一定係火雲邪神㗎啦，已經係講過㗎啦，冇懸念㗎，係咪啊？喂，火雲邪神話育兒仲係處子之身啊！黃小龍即刻發撚咗啲咁衝撚咗上去，屌你老味！
咁如果玉兒唔係主子之身，一早俾撚咗黃小龍嘅話，黃小龍聽到呢一句，會唔會上去啊？即係你呃鳩我啦，入邊我唔玉兒嚟㗎啦，我使乜上去啫？係咪啊？同埋淨係第48期已經交代咗啦。其中一個伏線就係月聖使，因為覺得俾阿東方未玩弄感情，所以好嬲，要取而代之。呢一度已經係伏線啦。跟住東方日聖使都唔妥東方無敵，又係想搞自己勢力，又係一條伏線啦。更甚者，即係可能龍虎群英，喂三尊龍母算唔算伏線啊？黃小龍同洪東啊，佢哋啲嘢算唔算伏線先？喂，慈雲聖僧算唔算伏線先？係咪啊？喂，黃伏虎算唔算伏線先？黃河路算伏線先？即係如果黃岳腰算伏線先？如果星宿老仙都算係大嘅伏線，咁係咪啊？喂，咁劍魔嘅話，嗰劍痴係點先？喂，劍痴嘅老豆未死嘅喎，點先？劍神喎，咁點先？哇，其實佢太多伏線啦，佢話黐撚埋下4大伏線，點撚止啊14條都未必止嘅，就冇講笑。夠嘅。咁好啊！今日亦都同啲網友分享咗關於大聖未來嘅睇法嘅。咁我有其中一個睇法咧，就係即係既然你本身大聖王本身嘅版權，如果仲喺你手嘅話咧，你可以直接講，當完攞完西經之後，咁唔知發生咩事，跟住佢沉睡咗，跟住事隔咗1000年之後，大聖王重現，咁啊，然後開個主線劇情。其實可能仲容易令到讀者接受，同埋大聖王個造型，其實大家睇慣睇熟咧，難聽講大聖王造型都仲好過而家孫仔嘅造型咯。我寧願你出大聖王嗰個啊。其實會唔會有變身都未知，即係會唔會變大聖王？有另外一個變身都未知。就算大聖王佢用翻佢孫悟空嘅基本造型，基本嗰個造型同而家呢個孫仔嘅造型比，以前嗰個都殺食好多啦。龍哥起噶嘛？點同啫？點？但係你有版權噶嘛？你可以照用翻㗎，直接佢應該賣斷咗啦。如果係咁，我估計好似賣俾遊戲啫嘛，嘛可能連漫畫版都成個版權賣斷晒啩，所以先可以賣到咁高價啫嘛，好似成2000萬，1000萬啊嘛。咁當然啦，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啫。咁仲有搞笑啲嘅方法嘅。咁可以話未來嘅地球已經開發咗嗰啲戰鬥用嘅機體㗎啦。不過日本叫高達，咁我哋唔可以抄人哋嘅，所以個矮達係啦。咁啊，主角就係少年嘅黃玉郎，咁啊好似阿寶咁樣，唔知點解坐上去阿矮達嘅機。咁今次嘅主角機叫大聖，係啦。咁啊就會聯同佢3個好基友，即係一個揸住阿八戒，一個揸住阿沙僧，仲有一個叫林武德嘅人咧，揸住嗰個叫白色戰艦定係咩啊？阿加馬，阿加馬係啦，不過個名要改啲，叫三藏戰艦啊。阿減馬咯。咪因為要穿三藏個名。馬冇問題嘅，馬冇問題嘅，馬啊嘛。唔係因為有個係唐三藏啊嘛，唐三藏坐白馬噶嘛。係咯，啱啊，冇問題啊。OK 喎，係啦。咁另外兩個就揸住另外兩個機體啊，八戒同沙僧，咁啊打9981爛太空大豬咯，係同埋雷射沙僧咯。唔係要似高達嗰啲先得嘅。似高達啊？係啦。咪沙元祖悟空咯，跟住二 set 沙僧咯，係嘛？跟住大隻啲咪二 set 八戒咯。係。啊，而家二 set 係大隻啲噶嘛。係啦，咁佢要對付嗰外星文明咧，有81戰將嘅。係。有阿斯諾豬。阿白骨豬。仲有阿蜘蛛乜？係咯。仲有蜘蛛馬。阿馬沙係嘛？馬沙係咩啊？咁唔知對應邊個好啦？咁嗱，大家諗下喎，81爛妖，起碼打81個，逐個打，每個回憶就3期，打有3期。你諗下，81爛妖加成3期，回憶3期打。佢呢個應該冇乜回憶㗎啦，已經，因為唔可以再做太多回憶㗎啦，因為已經成個故事出撚咗嚟，你仲可以諗啲咩啫？我建議佢用翻金龍嗰隻啊！喂，諗下月刊喎，81爛妖喎，3期回憶3期打鬥喎。寫60年啊可以，係咪？喂，你照你咁講，喂，蜘蛛家族有7姊妹，屌你老味，係咪啊？每個10頁70頁啦已經。係啊。喂，更甚者，你如果要版權，即係你自己用翻自己版權嘅，喂，咪講個笑傲星河咯，再唔係阿天尊原來揸天尊就係馬沙，係啦，揸沙比啊嘛，千歲女帝係馬西，係啊，爭咗阿元首唔知揾邊個做啊？真唔知啊，係啦，喂，咁得啦，我覺得我個概念好過佢喎，好，你根本就冇概念，
喂，最重要係佢係咩概念啊？喂，最重要係81爛料打3期，回憶3期，打60年啊，都寫唔晒啊！啱佢啦啊，係嘛？ 60年啊可以寫。跟住喺後邊乜畫後炮仲撚撲街，4年間儲備500-600頁稿，係咪啊？跟住仲要話咩啊？唉，我對5年前嘅畫稿鏡頭節奏同表現手法都不大滿意，所以大幅修改、刪減增添。咁即係話你嗰500-600頁稿係廢撚咗㗎啦，係咪係啊？你自己都屌你老味打撚咗，自己招撚咗咯。其實你根本就冇500-600頁稿。係嘛？200頁我唔夠膽講，一定冇500頁。唔係咁，就算有啲都改撚咗，即係唔撚係啦。唔係咁頁嘅意思咧，唔同格，佢可以一頁一格都得嘅。係嘛？跟住你又話咩起對白起5日，係嘛？1個月起5日好多咩？1個月30日喎，起5日好多咩？咁你仲有25日時間啦。唔係咁，當然啦，其實有句咧就真係高度還原翻阿玉帝嗰啲語言模式嘅。唔知有冇懷疑過一句？邊個救我威啊嘛？係啊，其實以前佢《玉郎周記》啊，嗰啲專欄都成日用呢句嘅。好撚老土咯。 70年代小流民啊，只係唔知邊期話嗰啲銷量咧已經係衝破10萬大關咁上下，跟住話邊個救我威？係啊，經常都用呢句嘅。呢句基本上一睇已經係好肉黃味嘅，因為50年前都用緊呢句噶啦。唉，真係50年前嘅小流民。咁啊，係啦冇乜好講。即係如果以佢開頭講呢扎嘢咧，我倒不如即係有可能用另外一個提議啦。你既然打擾嘅話，不如你出翻小魔神好過啦。係喎，小魔神2啊。但係你做唔撚翻嗰啲質素㗎啦，算啦。唔係咁，你盞嘥撚咗小魔神2嘅啫。其實小魔神2又好難計嘅，因為小魔神有好多個重啟版本嘅。首先小流民2毫子書裝有一個版本啦，70年代尾有環道嗰個啦，跟住80年代有謝志榮，唔係咪謝志榮？好似謝志榮嗰個小魔神啦。96年有龍哥嗰個啦，更甚者唔一定96年嗰個，94年出咗4大天王新年特刊咧，出咗個模擬小魔神結局，打妖王，跟住臨尾 ending 就係有班妖王嘅子孫出嚟喺個監獄嗰度咧妖化啲人，然後憑空出現好神秘嘅小魔神，咁啊，然後 ending 完咗嘅，你喺嗰度開翻個古仔都得㗎，係啊，即係你講喪屍小妖王。哦，咁咁其實我都唔知算喪屍嘅，應該僵屍嚟啊！呢隻應該擺到僵屍咯，係啦，跟住有隻木乃伊嘅未來喎。唔係咁未來會有中國僵屍咁撚過癮嘅？唔係咁咁會唔會有道長啊？林正英穆正英咯，唔好林啦，咁啊犯版權啦，林正宗啦，唔好正英啦。穆正宗，用翻許生咯，文武英傑，咁啊唔叫林正英，叫林正武，林正傑都得㗎。哦，出4個添啊！僵屍4道長，係啊，文武英傑嘛，咁仲英唔用得啫，可以用其他3個㗎。咁唔係喎，僵屍使唔使出埋麥浚龍啊？麥浚龍都有僵啊嘛，僵屍啊嘛。佢梗係冇代表性啦，梗係出放天佑同馬小玲啦，係傻嘅。係喎。總體嚟講啦，即係如果以而家咁嘅節奏同埋以呢個故事模式咧，真係好難有得睇好嘅。咁同埋嗱，我相信佢志不在香港市場啫。我諗香港佢諗住都係2000書到啦。佢呢個書到咧，反而係大陸係賣到嘅，因為佢呢隻書到佢之前同而家佢出呢個啲叫做咩潮華版啊成啊咁喺大陸係有幾千書嘅，5-6千書、7千書嘅，因為神兵玄奇好似話 keep 住都有5-6千書嘅。如果大聖未來係有呢個數嘅話咧，咁佢係可以做落去嘅嚇。咁我希望即係可能國內大賣咧，賣10幾廿萬書咧嚇，我希望啦嚇。但係嗱，有啲網友話質素非常差咧，我覺得就唔算嘅，唔算嘅。我諗叫做合格水平咯，但係即係你話好靚就當然唔係啦，係嘛？仲要話你有500頁全稿。其實你俾啲咁嘅貨我，其實我覺得唔合格嘅嚇。但係你話係咪好入？
唔算，有某啲唔錯。採稿直頭係好嘅，我覺得採稿直頭係好嘅。咁睇下佢個質素可以維持到幾耐咯，甚至乎佢話佢有500頁稿啊嘛，咁咪睇第6期咯。我當你100頁一期啦，係嘛？我去睇你500頁稿，我睇第6期，第6期係就知真章啦。唔係，亦都要有少少分析或者討論啦。其實一般咧出 A5 size 咧，即係可能過去咗幾年，即係見到啲出版 A5 size 唔出大本咧，其中一個市場考慮或者佢自己個考慮就係可能佢啲畫工唔係太精細，或者係可能驚有啲破綻啊或者甩漏咧容易睇到，咁將稿縮細少少咧，咁大家睇落去冇咁礙眼，係啦，因為有若干製作團隊或者一啲即係唔多人製作嘅書咧，通常係用呢個心態去做嘅，因為縮細咗咧破綻越嚟越少，真係落放大鏡先睇到啦。但係佢最撚搞笑嘅咧就係書到細咗，個格數就又放翻大，咁其實就 level 翻嗰樣嘢咯。係啊，咁暫時就你睇落去就未必有太大反應嘅，但係啲全稿用完之後，嗰啲就真係容易見到真章啦。嗱，其實佢個打鬥咧。其實係唔係太曳嘅，即係如果你齋講打鬥嗰個過程，或者係即係你來我往嗰啲咧係 OK 嘅，但係點解會打係嘛？你就其實冇解釋到。其實你話打咗咁多個戰役，係啊，好似打到好豐富咁啊，但係點解打？為咗咩打？仲有一個動機喺邊度？你係完全冇講過啊嘛。仲有一個關鍵因素就係咧。因為你係仙妖魔精怪之類，但係你用人類嘅打法喎，有咩玩法啊？其實你係講咗個重點嘅，你用翻實打技擊咧，其實佢係穩打穩紮嘅，因為其實如果你講用啲咩超能力對講咧，即係超能力對抗咧，其實可能對佢嚟講係仲簡單啲，但係可能 handle 唔到，因為佢慣咗啊。係啊，等於有啲畫慣港漫畫風咧，畫唔到日漫畫風。喂，咁如果係咁，漫畫畫唔到港漫畫風。揾李高啱喎，揾李高畫啱喎。李高全部都係出格空波啊嘛。咁呢個你要標佢上嚟喎。死咗未？死咗，對唔住 ，sorry， 唔好意思。死咗幾年啦，師兄。sorry，唔好意思啊。大寶都得㗎，應該隔空技。唔係隔空有好多人都畫到嘅，只不過李高喺龍虎門最代表性隔空氣勁咁解嘅啫。係啦，因為佢如來神掌都係嘅。不過好老實，呢度又要引用翻李小龍呢個專欄做呢本書嘅最後總結。係啦，話說當年頭先講李小龍講過一次，不過呢一度講到大聖鳴龍一定要再講一次嘅。係啦，喺今期復刻李小龍嘅專欄就講翻畫壇回憶錄，當時就講翻小流氓開始有錢賺，即係開始嘅時候有錢賺。咁啊，黃狼見到有錢賺，開始更加有心機，就喺小流氓加插好多新鮮玩意，而此去推。咁因為當年只係售價2毫子，但係佢內容好豐富，拍得住其他6毫子書裝嘅漫畫。咁後嚟大家再坐埋飲茶，曾經有人問過黃玉郎點解咁有把握會搶到讀者啊？咁佢嘅答案係好簡單，呢行嘅嘢啲讀者睇得多就厭。假如再唔創新，遲早啲讀者會走清光。就算我搶唔到啲讀者，讀者都自然會棄書嘅。係啦，咁大家諗落都係道理。每個作者都一樣，始終會有江郎才盡嘅一日。只有不停咁去創新路線同埋將畫技提高，先可以保持原有地位。第一件事啦，咁當係唔好墨守成規。以前嘅漫畫模式嘅係要調節嘅，即係譬如以前薄裝嘅書島啊，或者冇咁易收藏，咁揾嗰啲易收藏嘅書島都係一種突破嚟嘅。咁另外呢20幾30年着重打鬥嘅漫畫啦，其實行到死胡同嘅，有冇啲其他漫畫模式係可以令到讀者冇咁疲勞咧？係啦，呢個又要考慮嘅。咁至於畫工嘅喎，咁因為有 AI，咁你用 AI 幫手都係一個同而家市場妥協嘅情況，現實妥協嘅情況嚟嘅。佢用 AI 我唔反對嘅，但係個 AI 點樣用咧？真係要幫到個故事先咯，而唔係話求其出幾張 AI 圖，跟住就賴一賴咁樣。我覺得你純粹係用 AI 去增加你嘅頁數，並唔係幫到你本書咯。因為好似頭4頁咁樣咧，你就咁 burn 個 AI，跟住就加幾頁內文咁樣咧，其實你根本就唔需要原稿㗎。
係嘛？你原稿你根本就唔需要原稿啦，係嘛？你頭嗰4頁係。全部 AI 嚟嘅，係同嘛？埋你要有一個新嘅思維，咁但係新嘅思維都要諗下一啲未來。你而家將個時空擺喺未來，但係其實你好多嘢都係現代，甚至乎可能 out 地嘅話，咁點解要將個時間線擺喺未來？不如你直接講翻古代啦，係啊，係啊。咁亦都因為你唔拿手啊嘛，你係嘛？亦都重申一樣嘢嘅，古仔放喺未來唔等於科幻，擺喺古代亦都唔一定唔可以係科幻。係嘛？更甚者，其實大家睇倪匡嘅作品，倪匡係同大家同現代啊嘛，佢都係寫咗科幻，甚至乎我哋睇翻第一本科幻小說《科學怪人》。科學怪人喺我哋而家嘅時代嚟講，佢起碼早100幾年啦，分咗200年嚟緊啦，早啊！係。但係佢嘅諗法都係超前，到而家為止都未有科學理論實踐到出嚟。但係佢建基咩？科學幻想。記住科幻咧就唔關時代事。關嘅係佢嘅故事概念係建基於科學，然後做幻想出嚟。咁除非而家呢刻你可以解釋到大聖嘅妖魔鬼怪點樣用科學解釋得到，譬如你話佢係外星人好，或者佢係一啲唔知咩嘢響透過科學進化衍生出嚟，咁可能都仲簡單啲。咁你其實係用咩神魔妖精呢啲，全部都用翻啲古代嘢咯。咁其實唔應該用大聖未來呢個名咯。係嘛？叫大聖回來啊，大聖歸來啊，咁樣係嘛？大聖不來，大聖回來咁我都會好啲咯，係嘛？大聖穿越啊，咁樣即係又係一個新嘅孫悟空穿越翻去舊嘅，我覺得會仲好啲咯。你會拿手咯，因為你而家你對未來係完全唔掌握唔到啊。係更甚者，其實有樣嘢叫做天馬行空，你都做唔到。唔好話未來啦，甚至乎你而家現存。其他人用緊 AI 係做緊啲咩？其實佢都未必知嘅，係嘛？因為你即係如果你頭4頁入邊係 AI 加自己嘅嘢入去咧，我 OK 嘅。即係譬如好似嗰個大廳咁撚樣，即係咁撚樣。你個景係 AI，你入邊呢啲係畫落去 key 翻上去咧。嗱，呢啲反而我都收貨，因為你係用 AI 幫咗你個背景，我唔需要用大量嘅人手去做個景。我 AI 幫咗我做個景，我只係需要畫翻入邊嘅人物落去，再加翻啲故事。嗱，呢個我係 OK 嘅。但係你頭4頁咁撚樣，你齋 AI，我就唔收貨啦。你齋 AI 就係咁樣咯。係啊，因為佢而家佢個角色分工就好有趣嘅。咁啊，主編黃樂郎，美術主筆胡少如、徐大寶，總監製同編劇都黃樂郎。但係你要超前嘅思維去讀一個，即係你要用超前嘅思維讀一個超前嘅古仔。咁你有冇呢個思維先？冇。咁呢個係死症。夏蟲不可語冰喎，真係。係啊。咁其他嘅角色，我相信佢好多時佢都盡咗自己能力嘅，但係條橋得唔得，或者可以點做咧，就真係不得而知啦。俾多一期機會佢咯。如果下期都出唔到個主線，或者係個目的，或者係個主角要做啲乜嘢嘅話咧，就好難幫你啊，大佬。其實我都幫到你盡㗎啦，我都冇點插你本書嘅其實。唔算插嘅，純粹其實我讚多添啊！我話佢啲彩稿靚，啲網喺 Facebook 入邊啲人話佢啲畫面上歪到不得了，我都唔算好曳嘅，可能阿慶仔頂住啲上頭啦，我覺得。嗱，咁結論應唔應該買啊？嗱，老實講，本書正價98，唔計特別版嘅話咧，呢本書我建議嘅買入價咧60蚊。嗱，其實98蚊咧，睇本月刊咧，其實資訊量唔係好夠嘅。唔係，我係建基於個資訊咧。雖然佢話有139頁內文，咁但係頭先都計過數啦。其實佢本身個故事推進大概係2期半嘅薄裝嚟嘅啫，就連2期半都冇㗎。因為正常以薄裝嚟講，咁佢嘅定價應該係68咯，60幾蚊嘅咋。所以我建議嘅買入價係60蚊。網友已經有二手價出邊50蚊，咁大鑊？係啊，有人睇完即刻掉50蚊出嚟。咁其實我覺得係買得過。如果50至68就買得過嘅，即係98蚊係偏貴嘅。唔係呢個係我哋因為其實參考啲股市嘅用語啫。你當睇啫嘛。嗱，好似金龍咁樣，我睇一期可能平均係10分鐘，我睇4期40分鐘，我睇呢一期大約係用咗15至20分鐘到咯。
98蚊就因為信息量唔夠啦嚇，你雖然百鳩幾頁，但係大格偏多。同埋佢有啲內容咧，其實係唔需要用10幾頁去講嘅。你講食嘢嗰度食係啊，同埋你第一期你應該要急啲、速啲啲嘢，你唔係放慢放輕啊嘛。你頭3期我哋聽下，頭3期一定要急勁快爆，係咪？爆咗呢幾期先，跟住先至開一個組織或者係開一個叫鋪排咁樣，先至放緩啊嘛。你第一期開始已經係放緩咯，咁啊撲街啦。係我估輸數啊，我諗2000都有嘅。第一期啦嚇，第一期第一期可能多啲啦，第一期3000啦。第一期一定多觀望嘅，同埋有4個版本，咁總會有啲 Die Hard fans 買晒4本嘅。我估計黃玉郎嘅死忠係大約2000至3000咯，死忠。因為以我所知，英雄18臨收皮都係得2000零書啫嘛。係嚇，咁估樣出到幾多期啊？真係嗱，睇到大陸條水啦。係啦，其實你睇香港就冇意思噶啦。香港我覺得佢都係吊鹽水嘅啫。我估佢係大陸，如果大陸超過3000書嘅話咧，咁就可以長出。但係應該有機會得嘅，因為大陸係接受呢隻書到。喂，同埋佢已經有500頁嘅話，大概預5期稿咧，咁呢5期稿佢都會出埋嘅。嚇，咁睇下點環境咯。係，唔係因為英雄18係2年前嘅事啦，英雄18完咗之後，神兵外傳咯，神兵外傳啊嘛。咁我話呢2年之後，啲死忠有幾多死咗咧？真係未知數嘅。100幾十嘅啫，唔會死晒係嘛？唔係總有1000幾百嘅，但係死幾多咧？真係唔知。尤其是死忠本身年紀咧，因為個死亡率係隨住年紀遞增噶嘛。係。所以仲有冇2000死忠咧？呢個我有疑問嘅，因為唔係2年前。係啦，仲有班死忠全部都50或者60即係70嘅話，唔係，其實唔怕嘅，時間證明到一切嘅。嚇，就死晒咯。唔係我講本書，我講本書。如果係長出嘅話咧，即係死忠未死晒，係嘛？咁如果可能係2、3期收檔嘅話咧，咁即係可能死忠死晒咁咯。嚇！嗱，我對大家冇不敬嘅成分，純粹係以事論事啫。係啦，嗱可能老馮個言辭令到大家有錯覺，佢係講死忠嘅死，唔係，我哋係講緊睇個銷量就知道啲死忠死咗未，就係咁嘅意思啫。嚇，即係推測到嘅。咁啊，因為今期其實都噏得耐啦咁樣。咁金龍嘅回顧，我哋不如留落下個禮拜啦。係啦，係另外有個朋友話星期3上嚟同大家傾下佢對金龍嘅感法。係啦，咁啊應該大家之前喺港漫回憶都出現過嘅一位網友嚟嘅，佢今次會上嚟同大家講下金龍。係啦。咁啊，啱啱老馮轉頭出睇下幾時出翻個預告咁樣。唔係穩陣啲咧，通常我嗰日先再同佢聯絡，好得嘅。好，咁啊呢有陣時可能佢嗰日有啲咩特殊情況咧，咁嗰日問清楚先。得，冇問題。咁呢樣交俾老馮稍後即係通知大家啦咁樣。好，咁啊今集嘅港漫慢慢傾咧就暫時去到呢一度啦嚇。咁啊我哋休息一陣啦，到時轉個頭有特別節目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嚇。咁我哋完啦好嗎？ OK，好，我哋今集喺度，我哋轉頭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